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90 J 女傾啊！繼續有我同 Aaron 喺度啦。喂，今日大家都見到呢個金獅子，都知道我哋請邊個嚟啦？就係啱啱喺上個月贏咗 APT Main Event 嘅新鮮火熱辣 Main Event 冠軍和仔。係咁，喂和仔，你贏咗 Main Event 有冇生活唔同咗啊？生活就冇乜點唔同嘅，因為我自己其實我覺得我自己生活算比較樸素嘅，即係我冇號名牌啦，又冇買錶啦，又冇養車啦，咁所以贏咗之後我都係維持差唔多嘅生活模式嘅，即係冇改變過，都係可能食嘢食得豪少少咯，跟住加大咁，跟住搭多咗幾程的士咁咯，但係我點樣慶祝啊咁？慶祝就好多嘅，即係無論喺台灣定係我啱啱先返香港啫嘛，因為我贏完之後我留多咗喺台灣一個禮拜差唔多，咁跟住喺台灣就好多喺嗰邊嘅牌手朋友啦，咁啊差唔多晚晚都去食飯啊、飲酒啊、唱 K 咁啦，咁翻到嚟就因為其實而家少少病，有少少感冒，咁所以呢幾日可能休息，但係係啊，但係嚟緊幾日咧就都係有啲朋友慶功食飯咁樣樣。咁女朋友，我見女朋友頭先聽你講話係最尾 final table 嘅時候，特登飛嚟台灣支持你，有冇同女朋友去邊度慶祝㗎？暫時未嘅，因為嗰日贏完之後，第二日大家都需要 cool down，因為雖然咧贏嗰一個心情係極興奮嘅，但係我唔知係咪人體咧，你個多巴胺極多嘅時候咧，你第二日咧其實就會 down 翻啲嘅。咁我哋嗰日就都係休息，跟住周圍行下 hea 下咁樣算。咁翻到嚟我都係啱啱先琴日見到佢，但係佢都因為仲要翻工，所以都係食嗰餐飯就算。咁慶祝可能再過幾日先好。相信咧，大家觀眾都應該係對你個 APT 嘅經歷係好有興趣。不過我哋先唔講住，我哋可能大家都可能比較更加想知係你點樣去進入呢個 poker 嘅一個旅程啦。咁不如我哋由你開始講起啦，即係喺你接觸 poker 之前，可能喺大學開始講啦。你大學係一個點樣嘅學生啊？係讀咩科啊？或者我其實由細到大咧都算係即係比較乖仔，同埋喺小學、中學都係比較隱形人嗰啲嚟嘅，即係唔係點出聲嘅。咁我大學就入咗 Call U 嘅 Geology 啦。咁啊，其實係冇自己特別好想入呢科嘅。你要幾多分㗎？我當年係23分 DSE 23分。咁我勁喎！我啱啱係 minimum 咯，因為嗰啲嘅 lowest ambition 就係我啦，43分。咁入咗去之後咧，其實我係幾乎冇讀過書嘅。坦白講，我喺 Call U 我都讀過3年，因為我後尾 quit 咗啦。但係3年嚟，我諗我翻學嘅日子應該少過人哋一個 sem 咯。我長期唔翻學嘅，咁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打機電競嘅，咁我打 LL 啦，咁就Year One 嗰時我就入咗即係香港一個名人嘅公司啦，鍾培生個 Hong Kong Esports 度做，咁嗰時有做我想做選手，但係做唔到，因為唔夠勁，咁啊有做下啲賽評啊，有做少少嘅教練嘅工作咁樣樣啦，咁基本上我嗰時全部心神都擺晒喺電競度啦，咁我自己都有做直播嘅嗰時，即係14、15年嘅時候做直播，咁係去到好似係佢16年咁上緊啦，咁啊老細就開始話唔想再喺香港搞比賽啦。咁但係我同佢呢個同事就覺得好可惜，因為我哋覺得電競係必須要有比賽呢樣嘢先 support 到嘅。如果你冇比賽嘅話，電競其實就同一般打機係冇分別嘅。咁所以我哋覺得好可惜，就同幾個同事自己算係接手咗間公司，就開咗間嘢去喺香港 local 搞啲比賽啦。咁其實當時個反應都幾好嘅，即係知名度好高啦，好多報紙去報導啦，好多傳媒報導啦。咁但係始終呢件事最後都係唔賺錢嘅，因為電競呢樣嘢咧，佢同即係足球、籃球有啲唔同，就係足球、籃球佢係冇專利噶嘛，即係你只要有知名度或者你搞得起人睇，你就可以攞 sponsor，然之後你可以搞個 league，你可以搞聯賽。但係電競唔得，因為隻 game 係 own 喺嗰間遊戲公司度，即係譬如 LL 嚟講就係 own 喺 Riot 嗰度啦。咁你任何搞比賽或者做任何嘢，你都要向佢攞 license fee 噶嘛。咁而呢個 license fee 係冇一個叫做合理嘅範圍，係佢想開幾多，佢見你彈嘢有幾賺錢，佢就可以攞幾多咁。咁有啲似係咪好似 poker 咧？即係我哋有啲抽 rig 嘅一啲地方咧，咁佢個 rig 就係太高，去搞到成個活動係搞唔到啦，係嘛？都可以咁講啊，所以即係點解好多人話啊電競搞唔起？即係你見網上面有時喺啲電競圈嘅人都會咁樣講，其實可能係啲人事問題啦，但係更加多其實係呢個遊戲本質就係個遊戲公司係太大，所以唔容易賺錢。但係點解可能去韓國啊嗰啲又做到咧？即係咪因為佢哋嗰個即係受眾多啲啊？有幾個原因嘅，第一就係佢哋啲人好似係比較願意課金嘅。即係相比香港人嚟講，我覺得香港人無論直播又好啦，或者遊戲咧，都唔係好肯課金。第二就係其實你睇好多韓國嘅電影公司都係靠一啲好大嘅品牌去做 sponsor，而
本身電競呢個隊或者營運電競呢樣嘢係咪賺錢咧？其實通常都唔係好賺。即係譬如你可以睇 T1 嘅年報咁啦，對上幾年都係輸錢嘅，得舊年係盈利嘅啫。咁已經唔好再講其他，譬如 JNG 啊、KT 啊嗰啲，其實好多都係蝕錢。即係佢哋有足夠大嘅資金去 support 呢樣嘢去蝕錢，但係當好似賣廣告咁咯，又或者做宣傳咁咯。但係實質電競係唔容易揾錢咯，應該咁講。我哋最近都參加咗個比賽喎，點解佢搞到嘅？嗰個係應該係你有冇留意啊？我有黃埔嗰個嘛，嗰個係咪啊嗰個商場啊嘛，即係哦但係佢即係有老細啦，即係都係 license 有冇，即係佢要俾幾錢我唔知咯，哦或者佢可能借啲又或者其實可能而家個 game 都佢可能偷雞。冇之前咁 popular，係啦唔同咗。係，因為我記得我最初嗰時咧，就算搞大專杯咁樣樣啦，或者學界杯啦，咁 which is 係好明顯係一個非牟利嘅活動啦。你搞大專杯，但係佢個 charge 都係好貴咯。咁跟住最後我係唔 Q 嚟佢照搞。OK，但係 end up 都冇事。end up 冇事嘅。哦，OK。咁我哋講下你，譬如你大學做咗即係冇讀書，走咗去搞一啲電競嘅嘢啦。咁幾時開始就接觸咗 poker 咧？接觸 poker 應該係17年啊！嗰時就係、因為我喺電競圈就識咗顏教 Carla 啦。咁啊，因為大家都做賽評，大家都係撈呢行。咁啊，佢個人又搞笑咁，所以好快 friend 咗啦。咁17年嘅時候，佢就喺觀塘開咗間 party room。咁啊，最初都係玩 board game 啊成嘅啫。突然之間佢一日就同我講：和仔，不如上嚟試下打 poker 啦。大家都唔識玩㗎，即係全部都唔識玩嘅，即係佢唔係氹魚嘅，係真係全部都唔識玩嘅，連規矩都唔識嘅。咁跟住就上咗去玩，我哋試係玩2蚊4蚊。咁嗰時一晚上落係幾嚿水咁樣啦，即係超過1000蚊已經好多㗎啦。嗰時覺得。咁 total 玩咗我諗有幾個月嘅時間，咁慢慢佢就越嚟越進步啦，因為佢好 into 呢件事，咁佢就開始學好多嘢。但係講到個年代都可能已經有 sofa 㗎啦，但係唔識啦我哋啲新手。咁但係有一啲叫打得耐啲人就開始即係教我哋點樣打啦。咁 Carla 就學得好深入嘅，咁我就冇，因為我係中意玩，但係我冇好 into 呢件事。同埋嗰時又開始啱啱讀翻書，係啦，咁啊又讀翻書咁啊翻學又冇佢哋玩得咁密。咁啊 Carla 好快就照做全職啦做咗，咁我就都冇行呢條路嘅。咁啊最初接觸就係咁樣樣，咁但係後尾咧我住翻去讀翻書之後去咗嶺南度讀。咁喺嶺南，你知住開冇嘢做啦，一係打麻雀，一係打牌啦，咁就晚晚都開局咯。咁最初咧，我哋喺嶺南係打1蚊2蚊嘅，但係後尾發覺1蚊2蚊輸得太快啦，因為你知大學生冇嘢做啊嘛，夜晚每晚都片咧，你每晚輸5嚿輸6嚿，你一個禮拜加埋輸幾千蚊，咁大學生幾千蚊已經找唔到啦嘛。咁後尾我就同佢講，不如我哋轉個形式啦，我哋玩100蚊 tournament 啦。咁100蚊 tournament 你一晚最多都係輸3嚿4嚿咁啫，你就算剩幾槍，咁就開始比較 sustainable 一啲咯。因為大家都為咗玩啫嘛，唔係真係想贏錢噶嘛，大學生。咁我就慢慢咁樣開局咯，即係應該係17、18嗰2年咯。係啦。咁一開始你係輸錢嘅，所以你係我諗我係冇乜贏輸咯，輸多少少嘅，但係都唔係好多錢咯。咁通常喺大學入邊有冇高手嘅？即係大學入邊冇高手嘅，即係全部都係魚嚟嘅，只不過魚都有分唔同水平嘅魚咯。咁我覺得自己嗰時係中間好啲啲咁咯，係咯，係啦。咁你幾時開始贏啊？我諗喺 hall 嘅後段，我諗打咗大概半年度咧，我開始係贏得多少少嘅。咁跟住我就有出嚟打出邊嘅場啦，嗰時就咁。但係你喺 hall 一個受保護嘅魚缸嗰度贏，唔代表你出到去贏噶嘛。就一出嚟就輸到趴街咯。咁啊，又打唔同嘅場啦，咁啊輸好多。咁啊，大概我諗打咗1年到啊，就覺得都係太難玩啦呢個遊戲。咁所以我中間有一段時間係戒咗撲克，完全冇打嘅。咁大概去到，再加上我嗰時啱啱又出翻嚟做嘢，咁我覺得新開始出嚟做嘢，希望擺多啲時間喺自己個專業上邊啦，即係唔想成日都收工或者 weekend 就出咗去打牌，即係覺得花得太多心神。咁所以我應該接近去到21年尾22年，我先至出翻嚟又打牌。咁但係主要都係打翻啲朋友嘅自己圍內 friend 局多啲咯。咁21年打到而家啦，差唔多。打到而家都好多年喎。咁你譬如即係你都係喺出邊啲局度有好多經驗啊，有冇啲咩趣事分享，或者出邊啲局其實係點樣嘅？出邊啲局啊，啲踩界會啲，即係我覺得就近呢1-2年係爭咗啲嘅，我覺得。爭啲嘅地方係可能整體香港嘅經濟唔係話太好，咁所以你出邊有時啲局咧都收到好多嗰啲出千啊，又或者有可能賒數啊，或者遲找數啊呢啲問題，所以我覺得如果而家喺出邊打牌就要小心啲咯，因為始終
雖然撲克我認知唔係賭啦，咁但係佢都係同賭呢方面係相關噶嘛。咁所以嗰啲地方龍蛇混雜嘅人就會比較多咯。咁所以就要特別注意安全咯。我覺得如果係通常都會係去啲即係相熟嘅朋友係啊係啊，即係唔好 random 咁樣叫你嚟玩嘅，即係一個人去一個全部唔識嘅人喺度打就好危險。係啊係啊。咁你打嗰啲局咧，有冇真係見過？即係我成日都問，有冇見過人出千？即係好明顯，又或者佢哋做啲好鬼嘅嘢咁樣。我自己就冇親眼見過人出千嘅，但係我聽翻嚟就好多咯，即係啲熟嘅朋友分享。尤其是如果而家嘅話咧，啲特別大嘅嗰啲，譬如魷魚局咧就特別多。哦，因為打魷魚其實你好多好唔合理嘅 action，你都可以用魷魚呢件事去解釋咗啊嘛。即係喂呢手冇可能 call 到嘅，但係我覺得你偷喎，我攞 A high 或者攞 king high 就捉你。咁即係呢啲好多好唔合理嘅嘢，佢都解釋到嘅時候咧，就好危險咯。即係又係喎，多啲嘅，又真係容易即係乜都可以合理化解釋到，係咯係。我做咩要攞副垃圾牌嚟 free 俾你？因為我都係偷咯。同埋要撞 top range 會易咗咯，即係10撞擊已經算係一個 cooler 啦。係啊。咁你頭先話講到我哋你去啲街場度打，咁係咪喺街場度係都累積到一定嘅 bankroll，跟住 support 你去打出邊嘅 MTT 㗎？其實我自己個 poker 之路，即係我喺度都有翻正職啦，所以我主要收入就唔係靠 poker 啦。但係我打 poker 呢件事咧，因為我記得之前聽 Carla 講過咧，話 Jackie 你算比較霉嗰啲啊嘛，即係打 pair 嚟講，都係嘅。我其實都覺得我自己係比較霉嗰啲嘅。佢係算渣嗰啲，算渣嗰啲，可能我都係啊，咁我都唔知啊。我覺得我比較霉嘅地方咧，就係我長期打10或者10-25咧，我就好旺，即係咁 hit set 啊，啲吉索又中啊，抽花又中啊，跟住我即係可能打1-2個月咧，就累積咗咁都話霉咩？可能幾萬蚊咁樣樣。咁唔使同你打。唔係，但係個問題係，我一升上去打25-10同埋5-1咧，就霉到 PK 咯。即係你打10同打10-25，你以為幾萬你要打好多場噶嘛？但係你25-10或者5-1，你1-2場就派翻噶啦嘛。即係我呢個經歷係試過，我諗10次8次咯，起碼。即係打細 blind 打上去，跟住一打大小，即係來來回回咁樣。係啦，每一次都係咁，所以係好氣餒咯，即係成件事。但係就冇覺得話其實啲人勁啲，冇關係。我不嬲都有自我檢討嘅，即係覺得係咪上面啲人勁啲啊，定係點？但係都唔關事，因為好多次都真係啲好 cooler 啊，或者即係 all in 咗之後俾人 bad beat 嗰種 feel 多啲。明白。即係如果我覺得我自己個檢討能力算強嘅，即係如果我打咗張台，我覺得我自己唔夠打或者俾人襯緊咧，我係 feel 到嘅。但係通常都唔係呢種感覺咯，而係真係好霉咯。即係我記得有次係我 flop set，人哋攞個我懟咗2萬幾出去25-10嚟嘅，跟住人哋攞個 nuff shot call 我，開3次都開花。跟住self set 我係攣人哋係8river 拉隻8出嚟。即係 one out 咁樣，即係我試過好多次呢啲一打大班咧就撞到呢啲嘢。咁當然可能係喂俾人簽咗都唔出奇嘅，但係應該就冇嘅，我覺得應該冇咁多嘅。但係係咯，總之一升班就成日遇到呢啲咯，打細班又唔會嘅。OK，因為咧我諗起咧，我第一次認識和仔其實係因為我喺 YouTube 撳到一條片咧，佢喺度講佢嗰年嘅 poker 嘅一個戰績㗎啦。一開始你 share 呢條片係為咗啲咩嘅？其實？因為我其實以前即係都有做直播同埋有做賽評啦，咁所以啱啱開始打 pair 嘅時候咧，我都係一個中意分享嘅人嚟嘅，咁所以我就希望即係講下呢啲嘢啦。咁嗰時亦都唔係好多人拍 poker 嘅內容嘅，即係我諗4-5年前。咁但係後尾就覺得自己唔係太係做幕前嘅料，即係又唔夠搞笑啦，可能對鏡頭又唔夠嗰個點講，即係敏感度唔夠高啦，係啦。咁所以做咗幾期就冇做咯。咁但係你講而家攞完獎之後，可能有多啲時間，又或者可能有多啲錢啦，即係錢而家有錢可以唔使借剪片啊嘛，可以請人剪啊嘛，咁可能我會想做翻嘅。但係我亦都諗，即係我有冇嘢想同大家分享咯，因為而家開始越嚟越多人分享 poker 嘅內容啦。咁我好清楚自己當然喺技術上就唔係話最 top 嗰啲嚟㗎啦，一定，即係專業性亦都唔及你哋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分享嘅都係娛樂啲或者可能旅行嘅資訊啊，或者呢類嘢會多啲咯。我諗。咁你自己有冇睇開啲中意睇啲咩 poker 嘅 content 內容啊？我冇乜特別 follow 邊個睇嘅，但係就譬如我好欣賞吉祥嗰啲咯，即係佢嗰啲企劃係好有創意同埋好好睇嘅，即係我好欣賞嘅。最近吉祥咧，我覺得佢真係即係鬼才嚟嘅，即係
因為正常，譬如你一直以嚟睇，可以認為 poker vlog 都係好似小鹿啊 chart 係我手牌點點點，我嘅諗法係點點點。佢用咗另外一個方法，就係最近佢係講佢嘅心態話出嚟，係好好睇，係好有趣咯呢件事。但係我覺得好難做，就係你要記錄你當時嗰個心情。係呢件事係你過憶翻當時，因為你過後你係唔會好真實地記得點啊，你大概嘅啫嘛。所以你每一手牌要 mark 得好清楚咯。係。咁我覺得呢個嗰個成本係好大，但係係好睇喎，真係係精彩。咁頭先講到話你一開始咪話share 咗個1年嘅成績嘅，一開始 share 成績咧，你有冇啲壓力啊？即係驚俾人。我覺得有㗎，因為始終我哋係咪叫華人社會，普遍都唔想同人講錢，或者尤其是講自己贏錢嘅嘢㗎嘛。因為在於牌手嚟講，你贏錢即係話代表你打得好啦，咁你咪少咗局打，或者啲人會避你咯，即係會有呢啲。咁但係好彩我又唔係話贏好多。同埋我自己打開嘅局又唔係話太 care 呢啲，咁反而係佢哋有講就係佢哋唔想上鏡，即係我打開啲局嗰啲朋友就話我唔想出名啊，或者我唔想出樣啊，咁呢啲係要嗰時要避忌啲咯，亦都係我覺得拍得太難啦嗰時，因為佢哋唔想上鏡又唔想連啲聲都唔想錄到，咁所以我就後尾冇拍，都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咁你去啲街場度開始修練啦，途中有冇話？即係嘗試去 study 啊，或者去即係譬如我哋好多人都係上網 subscribe 一啲可能教學啊，咁樣睇片學習咁樣，係咪都少啊？我其實自己係算比較懶嘅，我覺得，即係我知道學習 Wizard 啊或者 Sofa 呢啲嘢係有用嘅，出去上堂都有用，但係我自己從來都冇乜點向呢方面發展嘅。個原因係我自己可能叫做比較好彩，多啲朋友嘅私局啦，或者圍內局多，所以唔係話真係好多成台都係 pro 啊咁樣打，咁所以我覺得唔太需要學到好深入，係因為佢哋嘅 league 或者大家個打法大家都好清楚，咁所以係容易應對嘅。咁但係我最近就會多咗去同啲 pro 去傾輕，就係因為我應該23年開始打 tournament 嘅，23即係而家打咗2年半到啦。咁打 tournament 你就冇得揀局噶嘛，你亦都冇得揀對手噶嘛，即係你一張台派咗落去，有咩人就有咩人噶，亦都好多好勁嘅玩家啦。咁所以你就要打得更加叫做近 GTO 又好，或者你起碼要學習咗之後，然之後你再調整啊嘛。咁所以近呢2年我就雖然都冇 subscribe，但係我好彩身邊多打得好好嘅朋友，佢哋又好願意同我分享，咁所以我就通常靠同人傾輕去令自己進步咯。其實呢個都重要啊，因為你自己撳 Wizard 啊，即係好難比起一個真係好有經驗去 study 得好足夠嘅人同佢傾偈，嗰個學習嗰個過程係賺得一定多過自己撳。因為 Wizard 你撳出嚟佢係俾個答案你啊嘛，但係我哋需要嘅唔係個答案啦，我哋需要嘅係理解佢背後嘅 logic，即係點解你要用呢手牌嚟做 bluff， 點解你要用呢手牌嚟 call。而如果你冇人講解你聽嘅話，或者你本身唔係好明嘅話咧，你係 get 唔到嘅。即係所以有人傾有人教係好幸福咯。我覺得。咁你打咗MTT 2年啦，咁喺呢個杯之前有冇啲咩特別大嘅成績？我對上一次大嘅啲嘅成績就係都係 APT 嘅，應該係舊年嘅。我前年啊，24年嘅11月嗰次 APT，咁就一個 side event 嘅 free show 攞咗個第3咯，咁就係好似40幾萬台幣。咁跟住25年我去咗澳洲住咗大半年嘅，咁喺澳洲就多比賽打啦，但係都啲細型 event 啦，咁啊都有幾個 FT，但係就即係可能幾萬蚊啊或者10萬蚊內港紙嘅事啦，即係唔係啲大嘅賽事咯。咁不如我哋入正題啦，就講翻你今次 APT 嘅經歷。今次你係去到淨係打 main event 嘅，定係有打其他？我有打另外2個 side event 嘅，都係啲 one day 嗰啲啦，咁都係好快就出咗局。其實我本身今次 APT 真係好似天跌落嚟嘅禮物咁，因為我本身係冇諗出嚟打嘅。因為我其實早幾次打咗咁多次 APT 之後咧，我已經覺得 APT 佢個 structure 唔係咁好，即係第一佢個 rig 比較重啲啦，比其他，同埋就係佢好多 side event 佢係好 turbo 嘅，即係尤其是嗰啲你當1萬蚊以下港紙 buy-in 嘅比賽咧，我試過好多次，你打到入去ITM 之後咧，均碼係可能得16、7B， 跟住打到 FT 咧，均碼係10B 咁樣樣。咁我覺得呢啲 structure 就令到基本上你係冇嘢可以做到，即係等推啦，完全係。咁所以我就唔係太中意嘅。咁所以我其實本身今次
本身冇諗住打啦，咁但係因為好多朋友都出發晒，跟住話啊和仔你一齊過嚟啦，大家去食下嘢玩下咁樣樣，打幾日啦咁所以我就諗住尾段淨係去4-5日嘅啫，即係可能如果出咗局可能去3日添都唔出奇。咁再加上咧，我臨出發前幾日咧打 cash game 都輸錢，跟住我就覺得自己比較霉。我本身冇諗住買股份嘅，但係咧就覺得自己霉咧，咁就不如揾人幫手食啲啦，唔想輸咁多，咁就賣咗啲出街。咁點知今次就贏咗，所以係所有嘢都係好突然啊！透露下你賣咗幾多？我賣咗2成咯。哦，咁都唔係好多啫。唔係好多，唔係同埋有啲人問我話，你會覺得好似蝕咗俾人咁樣賣咗出街？我覺得冇嘅，因為我覺得我本身係霉噶嘛，咁我可能沾染咗人哋啲旺氣咧，係大家共同努力嘅成果，我先有得贏。所以我係從來冇介意即係俾人分咗我啲錢嘅，我覺得係即係大家互相幫助嘅。咁佢哋有冇好開心啊？而家當然好開心啦！佢投資你幾千蚊，3000蚊啦，贏咗80幾萬咯。哇！3000蚊變80幾萬，3000蚊變80幾萬，唔係咯？下次你就斟啲咯，可以。下次期待你贏其他顏色嘅大獅子。咁不如講下你 Day One， 你係 Day One 開始打㗎嘛？我係 Day One C 啊，好似，因為我係最後一日嘅 Day One 報嘅。咁啊 Day One 就打晒都未，仲可以 Day Two 仲可以買㗎嘛 APP。咁我 Day One starting 4萬就打到7萬度咯，就 double up 咗一次，就一個累跑咗個 A King。係咪第一槍就 champ 咗？係啊，第一槍我一槍就。咁就其實我 Day One基本上都冇乜點打過啲牌嘅，即係長期份馬都係喺3萬至4萬之間徘徊，冇乜上落。就臨尾一試就累跑咗 A King 跑贏咗，咁啊7萬幾入 Day Two， 咁啊7萬幾大概係軍馬嚟嘅 Day Two 嚟講。咁 Day Two 就打到 ITM 啦。咁 Day Two 咧其實我份馬就都冇乜點打過啲咩大 pot，即係可能都係open 就 take down，或者可能 CB 就 take down 咁樣樣。咁啊由7萬慢慢打到上13-14萬，即係有 double up 到嘅，但係都冇乜點打大 pot 嘅，即係都係穩穩的幸福啦，我哋叫做。咁最後最關鍵嗰手就係松 bubble 啦，松 bubble 咧我就累塞勾咗個短馬嘅傾，嗰手牌咧係有個台仔啱啱上一手咧係短馬得6萬到，all in 咗嘅，跟住佢 A 傾唔知跑贏咗人哋10咁樣 double up，咁然之後再 exactly 下一手咧佢就喺 +1 拎咗傾就開2 BB，咁跟住我係累我係 hijack，我見到佢好似16B 啊。16B 定17B 咁樣，咁我就整咗個10B 嘅 raise 上去，咁佢 full 晒，跟住佢懟翻我，咁我 call 埋，咁我就塞勾咗佢。我都唔知呢手係，我覺得呢手應該係冇打錯嘅，即係10零 B 累應該係要懟嘅。但係我本身冇 expect 佢副牌咁強嘅原因咧，係因為佢 exactly 上一手咧係個 second chip leader 喺 UTG Open，但係個大文係個 chip leader 嚟嘅，跟住佢係喺唔知 low jack 定係 +1咧。晒咗8BB 晒咗副 Ace King 出嚟咯，咁我當時就覺得呢個台仔好似唔係好識 ICM，即係你個 Big Blind 係個 Chip Leader，意思又夠膽喺 UTG 開，咁你副 Ace King 唔到啦係嘛？松 bubble 你貴啦，8BB 一定入到 ITM 噶嘛，因為如果你講緊 Main Event 有成300幾人，Ace King 一定係，即係我唔知係咪啦，我一定係抌。即係得翻一個啊？係啊，松 bubble 啊。我唔會 call 咯，即係我唔會晒咯8B，因為8B 一定夠頂噶嘛。而你 A King 懟出去，好大機會係跑馬噶嘛。咁你冇乜必要開 Stone Bubble 咁樣跑咯。所以我就唔會 call。咁但係我覺得呢條友就唔係好識 ICM 嘅。咁所以佢下一手開嘅時候咧，我就冇 expect 佢副牌咁大嘅。咁我懟咗出去咧，咁就好彩就塞勾咗佢。咁就所以 Day 2完我就係38萬咯，好似係40零 B 咁樣樣咯，係啊。不過我覺得你頭先講嘅一個位咧，就係譬如你話有個 second chip leader open，但係個 chip leader 係大萬嘅，我覺得唔係個個人有呢個概念，所以我覺得佢係唔識㗎。我覺得佢唔識。Okay. 但你係咪應該都唔懟啊？如果你個 Ace King，我會懟啊。你懟嘅？我唔係好，我自己覺得呢個 sport 應該就算有 ICM 都應該係懟。嗱，我嘅 concept 咧係，如果我有20B，我會懟。我覺得8B 我就唔會懟咯。因為你20B 你 double up 變40B 對於你個 tournament run 係有用噶嘛，但係你8B double up 變16B 係冇分別噶嘛，因為你個 pay jump 你一 ITM 咗之後個 pay jump 會跌得好慢噶嘛，所以我如果 deep 啲我反而會懟咯。純粹我懟8B 我就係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就首先我覺得 standard 應該都係懟嘅，不過而更加懟個再好啲嘅位就係 open 嗰人應該都係
唔係點理個 chip leader 係喺大盲嘅，好多時候啲有，所以佢 open 都仍然係壞嘛。佢 open full 面對白邊應該得咗好多，同埋就算佢 call in 佢好多跑嚟都領先。不過 anyway，咁我哋繼續啦，講你咁你就成功入咗 ITM 啦。咁入咗 ITM 之後，咁當然你個籌碼係好健康啦。咁有冇 keep 住係可能淘汰到啲人啊？即係入咗 ITM 之後。Day 3咧，我 starting 就係39萬，就係均碼多少少咁啦。咁我算好旺嘅一開波，由39萬，我諗一個鐘內我就上咗112萬啦。咁啊，都唔係跑馬嘅，全部都係重牌咯，即係 pull shot 打，跟住可能食咗2槍或者食咗3槍咁樣攞錢嘅。咁啊，後尾打到上去接近86萬嘅時候咧，有個好大嘅 pot 就係 King 10。跑我 A 類，再下家跑我99，跑咗個180幾萬嘅 pot。哇！咁當時嚟講，均碼係得60幾萬嘅啫，所以一個係3x average 嘅跑馬嚟嘅。咁我就跑輸咗嘅。咁所以我就由180萬落翻去110度，我落翻去110，都 which 係好健康嘅，因為嗰時均碼係60-70啫嘛，所以都仲係 OK 嘅。咁跟住就跑輸咗之後就一路都冇牌，跟住就係咁燒盲，燒到得翻60零萬度。咁我已經係去到 day 3嘅好尾段啦，即係最後1-2個鐘。咁啊，有一手傾，我 UTG 開大盲 defend，flop 係唔知積25 two 通，跟住我 bet 佢 call，turn 係10 double flush draw，我 bet 佢 call，river 係6積2455，唔係積2416，跟住 river 我 shove，佢諗咗好耐，嗰個係一個澳洲嘅 red 嚟嘅，佢諗咗好耐，諗咗3個 time ban，跟住佢。即係佢坐隔離啊嘛，因為我係 UTG，佢係我咩啊嘛，佢係就咁樣走埋嚟望我咯，望咗我隻眼咯，望咗我3個 time ban，跟住佢最後 call 咗，咁佢係積8O嚟嘅。佢話覺得佢冇諗過傾會咁樣 triple barrel，因為佢覺得佢好多後門花，佢覺得佢好多 two pairs，佢冇諗過一 pair 會夠膽 shove 埋個 river。咁 which is 其實我係都覺得嗰個 shuffle 係有啲慌張嘅，但係唔知我覺得即係 river 成咗 backdoor，river 成咗 backdoor flush。哦，係啊，我 river 個 all in 係7成到咯，6成幾咯，係啊。咁佢 call 晒，咁我啲手就 double up 咗啦，由70萬變到160幾萬，咁跟住再 take 多咗1-2個細 pot，咁就190萬入 day 4嘅，190萬就又係均碼嚟嘅，係啦。咁所以頭3日算順利咯，第3日就波動大啲咯，係咯。但係你話係咪好多好大嘅 hand 又唔係好算嘅，係咯。day 4就係剩翻幾多人啊 ？day 4係剩翻46定47人，本身48人員嘅，但係好似淘汰多咗1-2個，好似47定46人入 day 4。咁 day 4就係開始好旺嘅時候啦，即係頭3日我都覺得自己都旺，但係冇去到好誇。day 4就係好誇。day 4係我 starting 190啦，跟住我好快連續跑係瘋狂中牌，大盲 defend 負20 shoot 嗰啲 flop 有2隻2人定係 AA 咁樣樣咧，又食個3獎啦，即係我直接 check raise 個砰砰食晒啦，跟住又中咗2 pull set。跟住又係食咗好多晚，好似好快又上咗差唔多7 mil 幾啦，7 mil 幾已經係超過100個 B 啦嗰時。咁但係嗰時我係打得唔好嘅，因為好似自己未試過咁旺同埋咁順利啊。咁就開始喺度瘋狂搞啦。我仲記得我有一手對住台灣一個 pro 叫 Justin 啊，可能你應該都知邊個。我攞手 King 7 shoot 4 bet 咗佢咯，即係我 open 佢 free bet，我啲小盲 free bet 我。跟住我攞 King 7 shoot 4 bet 咗佢150幾萬，跟住佢懟翻320出嚟，跟住死啦 pot loss 好似要 call 埋喎150，唔係150 into 600幾，好似20幾%冇得唔 call 喎。但係我覺得蘇富 King 7 shoot 出嚟好似太柒喎，好似太撚搞喎，冇乜得 call 啊。咁我就抌咗，咁但係嗰手都嘥150萬，跟住仲有幾手我都係嘥咗啲錢嘅，咁我就由700萬跌到落得翻350-6度啦，咁啊大概均碼。咁但係我懷疑就係我個 image 太差啦，因為我係咁搞咧。咁得翻300幾萬嘅時候，有手 BVB 就小盲一個印度佬 open，我就 free bet 直接 shove 咗副 A 類 O 30粒到啦大概。咁跟住佢諗咗好耐，佢攞個 pair 6 call 咗，咁佢 cover 我嘅，咁我就跑贏咗嗰個，咁我又上翻700萬。咁700萬就差唔多係 cheap lead 嚟㗎啦，即係 close to cheap lead 啦，即係600幾700已經算係好多。咁嗰時應該係剩翻15-16日，咁樣就上咗直播台啦。咁上咗直播台，大家就見到我就 last 個 hand 就係個 ace king 跑個積跑個女啦。咁嗰鋪跑贏咗就變咗做超級 cheap leader 咯，即係3300萬啦。呢個位我想問下喎，即係
Final Table 前一日明知自己係超級大 trip 跌啦，當時係感受係點咧？即係有冇覺得哇好有機喎？即係嗰下跑完一個 freeway 超級大坡，一定係超級興奮先啦，贏嗰嘅時候。咁但係我冇覺得自己係好 ahead 嘅，因為睇得太多次呢啲大賽嘅 Final Table 啦。你好多時見到個 chip leader，就算好多馬都好啦，連續跑輸2-3個，可能都係第7、第8名出局。所以我係好即係接受就算而家好多馬，聽日只要一黑起上嚟咧，連續輸幾個都係會瞓街嘅。咁所以我係冇話好 excited 嘅，即係當然開心自己多馬啦。咁但係第二樣嘢我當時諗嘅就係，如果我真係有機會打到譬如 freeway 或者 heads up 咁樣，我要點樣打？因為我自己係冇乜經驗打呢啲 short hand 同埋 heads up 嘅。heads up 我人生淨係打過一次，就喺澳洲有一次打 heads up， 跟住但係嗰次好旺，係咁逼到 A high 係咁懟嗰兩個小，即係嗰個人小BB 數好短，咁就好易打。但係正常唔係咁噶嘛，正常你要黏好多啊，跟住你黏 call 同黏 race 都個 structure 好好咧，你要打個 B 數多好多啊，係啊。咁所以我就當時係完全唔識打 heads up 嘅，咁我就即刻 WhatsApp 問一啲 pro 咯，即係我身邊啲打得好嘅 Sir， 係啊，我都有問顏 Sir 噶，顏 Sir 話唔得㗎，唔使㗎，你想點打就點打得㗎啦。你問錯人，唔使諗呢啲㗎。顏 Sir 話唔使諗呢啲㗎，隨心得㗎啦。顏 Sir 有俾跟住我亦都有問其他 pro 啦，跟住我又問阿 Sparrow 啦，Sparrow 就好願意分享嘅，好多謝 Sparrow 嘅而家都，即係佢分享咗啊，如果你個軍馬係可能30B，大家差唔多咧，咁你可能要黏好多。咁如果你係多問嚟佢嘅，咁你可以開多啲去搶佢啲馬，咁佢就算技術比你好，佢都唔容易抵抗嘅。咁又譬如話heads up 嚟講，中 pair 已經好大㗎啦。咁你中 pair 其實你扮落去咧，其實都冇乜大問題㗎啦。即係因為我完全唔識啊嘛，所以啲好基本嘅 concept 佢肯教我都非常感激咯。即係前一日特別，即係我想多謝就係 Sparrow 同埋阿 Leo Pan 都係教咗好多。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有幫助嘅。咁當然同一方面就係我唔會因為自己好多馬就覺得自己一定係會頭3或者頭2咯。但係萬一真係有呢個需要嘅時候，我希望自己唔好係完全一張白紙咁樣打咯。咁前一晚咧，因為大家都知 Day 4其實就已經 feature table 已經睇到類似嘅人都上過去，有冇特登揾翻嗰啲片去睇下嗰啲人嘅 league 啊，或者佢哋嘅 attendance 係點？定係都冇咁嘅時間要休息？我本身係有想睇翻 Day 4全日嘅直播嘅，但係我覺得我睇咗大概2個鐘，我覺得太費事太攰啦。因為我哋 Day 4打完已經係我再食埋嘢翻到已經係10點幾11點啦。咁第二日又11點要報到，咁我想早啲瞓，咁我就冇睇好多。咁但係我有因為出咗個 sting plan 㗎啦，咁我就當時就睇翻唔同位置嗰啲人同埋個策略我係點做咯。因為我當時咧其實前一晚係諗咗2個策略嘅。第一個策略咧就係純歸，因為我副馬3300萬咧，純歸咧基本上都一定 top 5嘅，即係冇乜可能跌出 top 5嘅，因為我攞住110B，其他嗰啲係30B 啫嘛，即係我只要淨係打 premium，其實都好難可以第5名以後出局。但係我後尾就冇揀呢個策略嘅，咁就係我揀咗我喺直播台上面嗰個極 loose 同埋極搞嘅策略啦，就係我覺得。我本身打牌都係一個好多 action 同埋好中意搞嘅人嚟嘅。我覺得咁難得，即係人生都唔知有幾多次可以打到呢啲 table 啦。好多人可能一世人都未去一次啦。喺呢個 moment，我想打翻我想打嘅撲克啦。咁所以我就開得好闊啦，咁就偷好多啦，同埋其他人都有同我講，因為其他人嗰個 ICM 壓力係好大，因為得我一個好大啫嘛。其實連 2CL 都係得50B 度，其他人全部30B。咁佢哋個 ICM pressure 咁大，其實我就算開得好鬆咧，佢哋都唔容易抵抗嘅。事實上，唯一可能會難搞啲嘅就係 Tony Lin 咯，因為 Tony Lin 佢真係唔係太 care 個獎金啦，同埋佢好多錢啦，咁所以佢可能會麻煩啲。但係佢好彩嘅地方就係佢係坐上加，上加，即係。我係坐 C9，佢坐 C6 啊嘛，咁佢要搞我嘅機會都唔太大咯。OK，係啊，如果佢係坐1、2號位嗰啲，咁佢大啲機會可以喐到我。但係佢坐嗰個位對我嚟講係唔太複雜嘅，再加上佢係最短嗰個，而佢最短得嚟佢又唔係短到得10幾 B，佢都有成35B。咁所以我覺得嗰個策略上嚟講，我係算係易處理嘅。咁跟住成張台其實大部分都係
regular 啦，即係睇你叫佢 pro 定係 regular，因為雖然張台真係好勁好 top 嘅人唔係話好多，可能就係 Tony 同埋Joshua McCurry， 咁其他都係打全職嘅，即係個比利時佬啦，同埋兩個台仔咧都係打全職嘅 tournament 嘅，咁叫做比較 recreational， 其實就係得兩個架仔。咁我當時前一晚嘅判斷咧，我覺得我喺張台我係技術上嚟講咧，我係唔太夠打嘅，即係除咗兩個架仔之外，咁但係我個馬量係有足夠嘅空間去俾我犯錯或者俾我去喐動咯，所以我係唔太擔心嘅，尤其是喺第一個 level， 因為第一個 level 其實啲人未睇到你啲牌噶嘛，佢唔知啊咯，我 UTG 會開80 off 噶嘛，佢唔知咯，我 UTG 開4-5 shoot 噶嘛，咁但係好明顯我打完第一個 level 之後咧，佢哋嗰個 resistance 係有改變咗嘅。即係我覺得打牌咧，好似你打拳咁啊！即係你拗落去咧，佢俾翻幾多反應你咧，你係 feel 到噶嘛？咁我就開始覺得第二個 level 之後咧，佢哋個還擊係明顯多咗，因為我第一個 level 係真係開得太闊。咁但係同步有啲特別嘅咧，就係我睇翻直播嘅時候咧，因為直播係有30分鐘 delay 嘅。咁我身邊好多朋友就會報 hand 俾我，因為其實你要好知道人哋攞啲咩牌嚟 feedback 你啊，攞啲咩牌嚟 call 你噶嘛。咁佢哋報俾我，原來次人哋飛俾我都係好 Q 大喎啲牌，即係一係就係 Ace King 啊，一係 AA 啊，一係就係啲可能即係唔會攞啲 A 細嚟搞我，或者唔會攞啲 King Queen 嚟搞我咯。咁我就發覺，原來人哋都唔係真係搞嘅，人哋係真係有牌，所以我當時亦都冇覺得自己即係話開得好鬆嘅。係啦，係我覺得打到剩翻5個人嘅時候啦，5個人嘅時候，我覺得係壓力最大嘅時候，即係喺個第二個架仔未出局嗰時，因為我份馬已經由3300跌到落去2400，咁 which is 我 starting 係有81B 啦，咁嗰時2400係得翻40零 B 嘅就好似，咁我一度係試過變第二短馬嘅，因為嗰時個架仔最短咧係得5BB 定唔知4點幾 B 啊，即係放 break 之後，咁嗰陣時我係有少少慌張嘅嗰日，但係我亦都覺得即係就算我真係攞第5名或者攞第4名，我都非常滿意嘅。有冇一個位係你唔係 chip leader 嘅翻去 table？ 有好長時間都唔係，唔係。我諗去到第二個 break 之後啦，即係剩翻6人，剩翻6人至到6人至4人嘅時候都唔係。係我連續贏咗嗰個架仔，跟住再嗰手6-9贏埋個比利時佬之後，先至變翻 chip leader 咯。即係中間有大概2個鐘到我唔係 chip leader。因為有其他短過你嘅 double 入咗。係我下家嗰個台仔做咗 chip leader 有一段時間。跟住個澳洲佬都有嘅，不過佢澳洲佬做 chip leader之後，好快就一手9-9輸俾800，定10-10輸俾800，我唔記得咗。嗰手佢跑輸咗就變咗呢個台仔 chip leader。咁5人之後咧，5人之後發生咗啲咩大嘅轉變？5人嘅時候係大壓力少少，就係因為個架仔跌咗落嚟得5-6 BB，跟住我哋頭4名咧都係18至30 B 咁樣。which 好近，即係一個18，一個20，一個22，一個可能27咁樣，即係好近。咁所以嗰個 ICM pressure 係比較大嘅，即係大家都等緊嗰個架仔死。同埋我唔知佢哋其他 player 唔睇我啦，但係在於我嘅角度咧，我覺得個架仔係弱少少嘅，即係因為其他嗰幾個都係 pro 嚟噶嘛。咁我自己唔係 pro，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係個 knowledge 係好過個架仔嘅，所以係想等嗰個架仔死，然之後我係想問人丟唔丟嘅。咁但係就其實講緊丟呢樣嘢咧，我嗰日 final table 一開始之前，即係11點開始啦，我10點9到場啦，我已經走去問嗰啲台仔，如果打到後邊你會唔會想丟？跟住係冇人答我咯，冇人理我。但係佢哋個策略，佢哋唔係話得或者唔得嘅，佢哋話我現在不能告訴你。係咪因為佢哋會覺得，即係如果我講咗我個 intention 之後，就會影響咗個你個 playstyle 咧？會唔會覺得佢講咗俾你聽話我好想丟？係啦，咁你就可能覺得佢覺得自己義攻擊夠唔夠勁咁樣，冇乜信心或者點樣咁樣。因為我係唔介意同人講呢啲嘢嘅，我覺得，即係我講咗我想丟，唔代表我會打得好緊。你可以有 reverse tell。係咯，所以我覺得呢啲嘢係唔係咁緊要，但係佢哋就好明顯講咗係唔想丟嘅。咁5人嘅時候咧，就冇，因為個架仔太短啦，咁就冇人問丟啦。咁架仔一出局4人咧，我亦都有問佢哋會唔會想傾下丟嘅。佢哋全部都話冇，即係包括個比利時佬啦，個澳洲個阿 Josh 兩個都話唔想丟。咁跟住佢哋話 until heads up I would think，but before that I'm not considering。咁嗰啲台仔都係嗰句啦。我現在不能討論這個。我覺得佢哋又唔係咁諗嘅，我覺得佢純粹可能想睇下大家打成點啦，同埋去到最後幾個係邊個啦，佢先再決定到咯。佢依家答唔到你。跟住
打個 heads up 嘅時候咧，我亦都有再問 Josh 丟唔丟嘅，但係佢就話呢個馬量分佈咧我就唔丟嘅，因為當時個馬量分佈係72對25咁樣啦。咁但係咧我係有問過佢，如果 even 丟唔丟啊 ？I would not deal with even stack as well。咁即係點啊？少我又唔丟，一半又唔丟，即係你要多啲馬你先肯丟。其實佢會根本就唔係啦，我覺得佢根本就係撚鳩我。哦，即係如果佢多馬，佢更加唔想丟啦，係嘛？小馬又唔丟，軍馬又唔丟。但係其實佢嗰當係魚，我覺得成台都當係魚咯，其實全部都唔同我丟，應該全台都當係魚咯。跟住我係點講咧？阿 Josh 咧，佢係喺張台係表現得好 friendly， 好願意傾偈嗰啲人嚟㗎嘛。但係咧，佢另一方面咧，佢傾 deal 嘅時候，佢有講過嘅，就係話如果想傾 deal，你要俾 offer 我。即係話我諗佢個意思係可能我要先俾一筆錢佢先至肯再傾 ICM deal。因為我有聽過嘅，即係譬如我之前有聽過台灣有啲 pro 去打 heads up 嘅時候，佢可能想收咗，假設個 pay jump 可能係50萬咁樣啦，佢可能想收咗5萬至8萬，我要 free roll 咗嚟先，我先用嚟 ICM deal，因為佢覺得自己有 edge 啊嘛。咁 which is 咧？我係有問阿 Josh， 如果要 offer 你要幾多？咁跟住佢諗咗幾廿秒之後話：算啦，都係唔丟。其實我係唔介意㗎，因為我知道自己係同人哋嘅差距好大，而對於我嚟講，我係唔想跑一個咁大嘅 pay jump 啊，因為 APT 個 structure 咧係第二、第三名加埋先等於第一名個獎金啊嘛，所以第一名同第二名個 pay jump 係700萬台幣，即係接近180萬港紙啊。即係我覺得你無論技術幾優勢都好，你去到 last 你都係跑緊一個64嘅 fit 㗎啦。即係你好似 last 咁 A10 跑傾積都係跑一個64嘅 fit，或者可能一個 A3 跑一個傾10咁樣。即係你 tournament 打到 heads up 場景都係咁啊嘛。咁我就唔想無啦啦跑一個接近200萬嘅 fit 咯，我會覺得。所以我就想打細啲，which is 我就算可能要俾 let's say 可能10萬蚊港紙去降低個 variance， 我都願意咯。我當時係咁樣諗嘅。10萬蚊有啲多。但係個 pay jump 係180萬，都係嘅，即係我唔想咁樣跑咯。無論我係 ahead 嗰個定係 behind 嗰個，我都唔想跑一個咁大嘅 flip 咯。因為我人生我都唔賭錢嘅，平時我都唔會去澳門賭百家樂。我人生賭過最大嘅百家樂都係1萬蚊一口啫。但係無啦啦而家要賭一個170萬嘅百家樂，即係唔係百家樂啦？你可能有少少 edge 啦，或者可能少少 behind 啦，我唔知啦。但係喺一手牌嚟講，嗰10% 唔係任何嘢嚟㗎嘛。大家知道呢啲數學嘅嘢係你要無限手先至實嚟到。其實對於自己嘅能力係好有了解，你先會得出一個咁樣嘅決定咯。都係嘅，其實唔易嘅喎。我覺得自己唔夠勁啦。第一就係，第二就係我即係可能你開始問我個生活有冇改變嗰樣嘢咧。我自己其實對錢嗰個觀念係唔係特別敏感嘅。即係點解前一晚我會話我定咗2個策略，就係一個龜一個正常打咧，就係我覺得如果我假設攞個第五名。which is 好似係60-70萬港紙，同我最後攞冠軍攞400萬，雖然個獎金上嚟講係爭好遠啦，但係對於我自己係冇乜分別嘅，因為我自己嘅生活模式唔係一個好物欲、好使好多錢嘅人，我係 enjoy 即係做自己想做嘅嘢多啲，咁所以點解嗰個 moment 我都冇話好介意個 pay jump 或者嗰個分錢嗰樣嘢，我諗同呢樣嘢都幾有關。Jackie 都係喎，對 Jackie 嚟講都冇分別。佢太有錢啦，都係濕碎錢。不過咧，人哋講到話遲一晚嗰個策略咧，其實我自己個諗法係咁嘅，因為咧，譬如你 study 幾多都好啦，咁佢話咗俾你聽，你個 ICM suppose 要做啲乜嘢，你應該要 bully 到咩程度，咁但係每個人咧都會有唔同諗法㗎嘛，即係譬如對於我嚟講，可能對於某啲人嚟講。我龜咧係我想做嘅事，我係唔會後悔。但係可能有啲人咧，我唔理 ICM，我淨係想攞冠軍啊，淨係想攞隻獅子。咁呢個人又係嗰個人想做嘅事。咁個分別就係你要做一樣對於你自己個人唔會後悔嘅決定。即係譬如好似你咁，你啱可能做咗話龜到係第5名嗰個決定，有機會你係會後悔㗎。我係一定會後悔。係咯，所以其實個關鍵位就係，其實個策略係點係唔重要啊。總之係你做出你最唔後悔嘅決定先係重要。係我認同嘅。因為橫掂其實好多時你打一個比賽，嗱理論上啦，你唔應該打一個贏輸幾多、贏幾多輸幾多係對你嘅生活好大改變嘅一個比賽啊。咁如果呢個前設之下，其實就係做唔後悔嘅決定係最正確咯。即係你問我係。咁所以冇話一定係，你一定要做啲咩，你一定要用呢個 approach。所以每個 pool player 要嘅嘢都唔一樣。
同埋個 dynamic 都可能人哋都係即係諗緊一啲唔係 ICM 嘅嘢啦，已經有啲人可能想攞杯，有啲人可能覺得太大，所以明明個 ICM 唔係好大，佢都死龜爛龜。其實你都好難，你都好難就咁參考個 ICM 而去調整，都太多隨機應變，都好睇你嘅對手究竟佢哋嘅 approach 係點。即係好似你所講，哇！我個 approach 可能係要 bully 嘅，但係 end up 坐落台 Tony 係亂搞嘅，咁你都好離氣啦，或者即係好多嘢好難講咯，所以係啊。咁我哋不如繼續講埋你最後幾個人啦，即係你係咪有一首 King A10 啊？A10 就應該係最大討論度同埋我基本上成個 tournament 最關鍵嗰手牌啦，就係當時剩翻3個，咁我係 button， 我係大概40零 B 40B 度啦，咁我下家係個台仔，咁個台仔咧其實大家睇直播台都見到佢成日都係超緊嘅，即係我前位 open 咧佢即係 flat 咗落嚟，跟住後面唔知小萬定大萬 reshuffle 20幾粒咧，佢抌咗副即，咯。咁 which 人係個800嚟嘅。咁跟住佢亦都有好幾手係好奇怪，即係打得好奇怪嘅。咁我見到好多人對佢個評論，嗰個人叫 GM Boy 嘅。咁我本身唔識佢嘅，但係我後尾打完 tournament 之後咧，喺附近即係喺台灣啲協會打 pair 咧，都有聽過佢即係其他人討論佢。咁佢應該都係一個打開線上嘅 regular。咁live 嘅 tournament 都有打，但係好似最近因為結咗婚生咗小朋友就休息咗一排咁樣。好似係咯，好似你咁咯，係啊，你都係呢啲。咁就嗰首 A10 off， 首先我 open 咗啦，然之後佢直接 shove 咗 27B 出嚟。咁後邊個澳洲佬係短碼嚟嘅，當時係得翻 18B 咁樣樣，18定 20B 咁樣咯。咁我係 call 咗嘅。咁好多人都會話我呢個 call 係好離譜嘅，因為 27B 加上後邊有個短碼個 ICM 壓力，佢 shuffle 牌出嚟一定好強啦。即係點解會攞個 A10 off 啦？呢個我諗係。可能得我一個自己對佢有咩 read 嘅，就係我 day 4同呢個台仔 day 4係打咗10個鐘，我有8個鐘都係同呢個台仔同一台嘅。咁我係見到佢好多 hand， 即係佢點樣打。我嘅認知呢個台仔咧係一個打牌打得好細緻嘅 player，因為我前一日見到佢咧，佢係 prefer 好多啲 mean raise 嘅 free bet， 即係譬如你開20萬，跟住佢整個42萬5咁樣出嚟嗰啲，跟住佢 post up 亦都係好多 mean raise 嘅。佢好多佢 even four bet 咧都會有 mean raise 嘅 four bet， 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好係我會認為係打得好細緻嘅 player 嚟嘅，即係對所有嘅籌碼嘅 sizing 啦，對所有嘅post up 嘅處理，我覺得係細緻。咁所以當時我 open 完之後，佢直接晒27粒出嚟咧，我第一感覺係覺得佢副牌一定係唔大咯，因為我覺得佢大嘅牌佢係唔會咁樣晒嘅，即係包括 AA King 啦。even 可能 Queens 啊，我覺得佢都唔會咁樣直接晒27粒出嚟。咁我覺得佢懟出嚟嘅牌咧，主要係會以中對為主嘅，即係以55至到99，未必10呢類牌為主。我覺得10其實都好難。咁所以我當時第一刻咧，我唔知我直播有冇影到我，其實我想 snap call 添，即係我當時嘅反應，我第一反應係想 snap call，但係我諗下，哇 27B 真係有啲多喎，諗多一陣先。咁但係咧。但係你係 cheap B 嗰陣，我當時 cheap B 有40粒。你 open 4個人，3個人，3個人啫，3個人。哦，40、27、18，係啊。咁但係我後尾諗嗰陣咧，我望一望 time bank， 我得翻3張 time bank 卡啫。而嗰兩條友咧都係有10張8張 time bank 卡，即係其實我自己有問題就我諗牌係比較慢嘅，所以一路成個 tournament 我啲 time bank 都係長期得2張3張。而我諗我打到最後 heads up 嘅話咧，如果對住 Joshua 咧，我唔夠 time bank， 我係會好大壓力咯。尤其是我唔熟悉打 heads up， 我更加覺得大壓力，所以我就唔敢俾自己諗咁多時間，我就淨係諗一張 time bank， 我就覺得我應該冇錯嘅 read， 佢應該係中隊嚟嘅，而我會想 flip 咯，因為我當時就覺得係我已經唔夠嗰兩個人打啦，即係我體感上咧由 three way 到由 five way 到 four way 到 three way， 我都覺得我係咁 open 俾人 free bet， 跟住 post up 又唔中牌，跟住可能人哋 check raise 我抌咗咁樣，我體感上我已經覺得自己係好 behind。咁所以有 flip 嘅機會，我係想 flip 咯。咁譬如佢嘅 Ace King 咁，你覺得佢會直 shove 定係會 free bet on 可以？我覺得會 free bet on 可以，因為喺佢哋嘅認知入邊，我由 day 4到 day 5，我都係一個好搞同埋好喐嘅 player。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足夠大嘅牌，佢係會想 induce 我多啲嘅。我當時嘅諗法係，咁但係佢最後 shove 出嚟個結果就係佢一副 Ace Queen suit 啦。咁我而家諗翻咧。我亦都諗到點解佢會想直接 shove Ace Queen suit 咯，就係因為個 ICM pressure 實在太大啦。後邊有一個 18B，
佢唔想 3 bet 完我之後俾我 4 bet shot 翻嚟，佢要跑一個可能佢 even 佢 ahead 嘅，可能係3-7或者4-6，即係佢會覺得咁樣去跑對佢個 ICM pressure 都太大，所以佢想直接 shove 走我嗰30至到50% 嘅牌啊！我即係而家諗翻起，我就覺得佢個思路應該係咁樣，因為配合佢成日 final table， 你見到佢都係打得好緊，同埋好叫做好有 ICM pressure 噶嘛。我覺得嗰個 pay jump 可能對佢嚟講係好大同埋好在意，所以佢即係而家倒推翻成件事，我先至諗到點解佢一副咁大嘅牌會直接 shove 出嚟咯。咁結果即係你個 read 係可能同個事實有少少唔一樣啦。咁最後就 good run 啦，跑贏係啦，塞到咗佢咯。咁就 heads up 咯。咁 heads up 係你同對手個馬量大概係點樣？冇記錯，好似係72對23啊，好似72對23。咁啊，我問佢丟唔丟啦，佢唔丟啦。咁啊開始打啦。咁我諗住，我以為 heads up 第一手就打完㗎啦。因為 heads up 第一手係喎，呢手都要講。heads up 第一手我以為就打完㗎啦，因為我係big blind check back 咗副5-7 suit啦，佢黏咗啦 button。咁 flop 係4-6-8 rainbow 啦，跟住我 check， 跟住佢我諗哇係咁肥嘅，第一手就可以打完。heads up 就中得喎。係啊 flop nut， 跟住佢得廿幾 BB。佢得廿幾 B 咋，咁跟住佢我 check 啦，佢拗咗個1點幾 B 啦，咁我 call 啦 turn 啦 pair 波8啦，咁我 improve 又花咗添啦 back door first shot 啦，佢拗到好似2點幾 B 啦。呢手牌係好多人詬病，我覺得我冇 raise 個 turn 嘅。係我到而家我都唔係好肯定 raise 好定係唔 raise 好嘅。個原因係我當時唔 raise 嘅原因咧係覺得第一個 SPR 其實係應該係打得晒嘅，我覺得喺4-6-8佢 lean 嘅 spot 入邊，我覺得佢冇乜超對嘅，即係佢大機會係中游嘅牌力啦，或者係即係呢一類牌為主啦，所以我覺得佢冇超對。咁即係話佢 bet for bet turn 嘅話咧，喺我認知，我覺得佢一係就係有8，一係就係雞緊咯。咁而如果佢雞嘅話，我 raise 出去係冇意思噶嘛。而如果佢有8嘅話 ，river 拉乜都一定打得晒咯。我覺得，即係喺 heads up 嚟講，中一個3條8 20B 係一定打晒啦。所以我覺得個 turn 係冇需要 raise 嘅，因為佢打完2 BB 之後咧，個 pot 大概係7 點幾 B 啦。咁佢後手係16-17B 咁樣樣。咁 river 如果佢有8或者佢雞，佢應該都係會打一個5B 以上嘅 sizing 啦，我覺得，即係佢唔會行細 sizing 嘅 river。咁如果佢打5B 後手得12B 有8一定打得晒啦，我當時覺得，所以我覺得係冇需要 raise 嘅。咁但係後尾咧有啲 pro 同我分享就覺得都係要 raise，我一陣再講原因。咁啊 river 就當然好招地啦，即係 pair box 4啦。佢跟住佢 back 完之後，其實我係好想 fold 咯，因為我覺得係 one card full house 嘛，係即係8或者4咯，4-6-8-8-4啊嘛，勁炒。咁我就甩之後 one full house。跟住我嗰時諗其實嗰個位好似冇雞喎，因為我個 range 入邊好多8，我個 range 都好多4喎，即係佢冇乜可能喺呢個 spot 雞我。但係 river 係打幾多啊 ？river 佢打個3點幾 B 啊，好似即係4成唔夠咯，3成幾咯。咁我覺得我有冇少少機會有嘢贏咧？即係會唔會萬一真係有啲9-10嗰啲黏咗入嚟咧，跟住 barrel 個 river 咧，即係打 river 咧，好似都係冇嘅喎，但係最後都係鬼一晚 call 咗咯。咁佢嗰個就8-9啊，唔知8乜鬼嘢嚟。咁講翻頭先點解有啲人都覺得個 turn 就算 SPR 唔大呢個 raise 咧，就係即係 George 係一個都算係幾頂尖嘅 professional 啦，即係以 tournament 嚟講。當佢去揀 bluff combo 嘅時候咧，佢主要係會揀有5或者有7嘅 combo 去做 bluff 噶嘛，或者有後滿花嘅 combo 去做 bluff 噶嘛。咁而 which is 我 forehand 係完全 block 晒所有嘅 bluff 噶嘛，因為我係5-7 diamond 後滿花啊嘛。咁所以當我 block 咗人哋大部分嘅 bluff combo 嘅時候，其實佢有牌嘅機會係好大咯。咁我 raise 落去就好肥咯，即係佢哋嘅講法係咁樣樣咯。同埋你要揾佢一啲純 air 係要 two overs 噶嘛，但係 two overs 又唔可以有 impre 咯，其實就好難。不過係啊，最後係 good result 咯，即係輸少咗咯，冇 raise 個 turn。因為如果嗰手俾佢 double up 咗就好大鑊噶啦，如果個 turn 打晒，因為佢會變咗40幾 B， 我得翻30 B， 咁就成個故事唔同晒啦。係。咁之後你 heads up 應該打咗唔多手牌。我諗好似7 hand 定8 hand 咋，我個 heads up 係好誇張地旺啊。係啊。我個 heads up 係即係啲人話 heads up 中 pair 已經好難啦，我係每鋪都 two pair 咯，冇一鋪唔係 two pair 咁滯咯，即係積6又 two pair，queen 10 off 又 two pair， 跟住 last 嗰鋪就 A 10又係勁大。所以我個 heads up 係好易打咯。不過頭先嗰手牌我唔係好 agree 嘅，即係臨尾嗰個。即係你覺得 raise 定嗰個 turn？
我覺得你 call 幾好，你中意 call 多啲？因為咧你話佢會用即係 as 一個 pro 佢會用5或者7去 bluff 咧，其實呢個位我哋要諗嘅係佢嘅角度你有冇5-7咯？因為如果你有咧，佢先想用5或者7嚟 bluff。如果佢覺得你 check call 冇咧，其實佢唔應該用5或者7嚟 bluff。因為佢5或者7咧，其實係某程度 river 你嘅 fold 嘅牌嚟。係，因為譬如你有啲 one card draw with one pair hand 咧，例如4-5咁樣咧，你會 call flop call turn，可能 fold river 咁嘛。但係佢5或者7嘅作用應該係想 block 你攞 strike 噶嘛，因為 strike 一定係撞晒你成分嘅牌嘛。咁所以如果佢覺得你 check call 係有5-7咧，佢 river 嘅 bluff 就應該攞5或者7嘅牌咯。但係如果佢覺得你本身 check call，即係佢覺得你咁強牌你 raise 咗啦，咁如果佢覺得冇，其實佢唔應該攞5或者7。因為呢啲係你嘅 folding range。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我哋都會考慮佢點樣 perceive 我係一個點樣嘅對手，因為喺我認知入邊，呢樣嘢都緊要。我覺得佢哋一定覺得我係偏魚嘅，即係喺尤其是喺 George 嘅眼中。所以當我去 flop 或者 turn 做 raise 嘅時候咧，喺佢嘅認知一定係 under bluff 嘅，即係我係一定 raise 得唔夠多後半花啦 ，raise 得唔夠多，譬如可能傾5 suit 啊，或者係70 suit 啊呢啲咁樣嘅牌噶嘛，喺個 turn 度，大部分都會係成牌嚟噶嘛，所以我覺得佢係會 fold 好多牌嘅，喺個 turn 度。如果我 raise 落去 standard 上理論可能啲4或者6大部分都要 call 晒，但係我覺得佢係有機會會 fold 嗰啲牌，所以呢個亦都係我覺得自己喺人哋嘅 image 入邊唔夠勁啊，所以我唔會去 raise 副牌咯。同埋啱講嗰樣嘢咧，仲有一個 bug 係要佢本身 turn 嘅 bluff 仲有一啲非5非7嘅牌，而 river give up 咯 ，river 就淨係 bluff 5同7嘅牌，咁先成立你話5-7應該 raise turn 嗰樣嘢咯。同埋你頭先嗰點幾好咯，就係佢夠 polar 咯，即係冇咗 overpair 嗰點，令到你唔係太驚佢 back check 咯，同埋佢有冇6x 咁做咯？6x 都係 back check 嘅牌啊，係6x 都係 back check 嘅牌。不過如果你話你 under bluff 你 raise 可能佢6x 都直接 fold turn 嘅，咁其實理論上我自己唔係 under bluff 嘅，我覺得，但係我要考慮人哋點樣覺得我係。佢覺得啊嘛，即係佢會覺得一個娛樂玩家打到呢啲 heads up 咁大嘅 pot 應該係會 under bluff 咯。所以我估計係咁樣，所以我去行 call 呢條 line。咁繼續講就係頭先heads up 好順利啦，係咁 two pairs 啦，去到最後一手牌係點樣？係最後一手就係佢 button open 2 B， 跟住我粒牌係 A10O， 佢係得翻10、18、19 B 啊，咁我直接 shove 啦。咁跟住佢諗咗好耐，都唔係諗咗好耐，佢話呢手牌都冇乜可能 fold 啊，即係咁大 king jack suit，咁就 call 咗啦。咁就個 moment 你諗緊啲咩？開牌見到佢 king jack suit。我其實覺得佢開牌係咩我都冇感覺㗎，因為我自己對於機率呢樣嘢咧，無論你係跑緊82定係37定係64定係55咧，我覺得喺單次跑馬入邊係冇分別嘅。即係我自己認知機率呢樣嘢咧係無數嘅集合，即係無數次先至實現到個 EV。單次跑馬嚟講，即係除非你講緊係1-2歐嗰啲，即係好誇張嗰啲啦。其實 even 我覺得82咧都係好 close 嘅啫，即係個單次嚟講。所以佢無論開咩牌我都係冇感覺嘅，純粹我嗰刻係要跑一個180萬嘅，算啦，好緊張，我係唔敢睇嘅。即係我從來咧，以前打 cash game 又好啊，打 tournament 咧，我係唔會唔睇個 board 嘅。但係我唔知直播有冇影到我。其實由最後 four way 開始每一次嘅 all in 咧，我都係冇睇過 board 嘅，因為我係唔敢睇咯。我會永遠係眯埋眼。然之後咧，我靠聽啲人啲反應咧，去判斷自己贏定輸嘅。因為如果係 bad beat 咗，一定係會尖叫得大聲啲，同埋嗌噶嘛。同埋人哋啲親友團會嗌得勁啲噶嘛，自己啲親友團會低聲客氣啲噶嘛。我每一次都係靠聽聲去判斷自己贏定輸，跟住先開眼。太大啦！嗰個跑馬真係我係完全唔敢開眼咯，每一次都係。跟住我記得事後仲有啲人同我講就話：點解毛仔你好似成日都喺度冥想啊？你又唔係祈禱啦，但係你喺度冥想係咁樣咯。因為我要放鬆自己，我真係好大壓力，我頂唔順啊！我未賭過咁鬼大嘅錢。我見你嗰日着咗件恤衫，係有冇特別諗法㗎？其實呢個都係有啲 friend 問我嘅，點解你去打 pair 無啦啦會帶件咁樣嘅衫嘅？跟住我唔知啊，覺得有機會可能會上直播台，咪帶件靚啲嘅衫咯，着得好啲咯。咁點知真係入到 final table 咯，係啊，所以誤打誤撞咯。咁 River 派完之後，你贏咗啦，嗰一刻你諗緊啲咩？
唔丟啦，我冇諗呢啲嘅，嗰次未諗到呢啲住，係極度開心。即係我話嗰日可能係我30幾年人生入邊最多多巴胺、最興奮嘅一日咯。即係好似真係吸咗毒咁樣，係極度開心咯。但係飄飄地，係飄嘅。但係呢個都係我想同翻其他啲對手道歉啊，因為我發覺事後咧有啲人同我講話我冇同人握手，即係其實我Joshua 最後 head up 一定有握手啦。但係第3名個台仔出局，第4名個比利時佬出局，第5名個架仔出局，我都冇同人握手或者碰拳嘅。其實唔係 table manner 嘅問題，係我完全唔記得咗，因為我未打過咁大或者咁重要嘅賽事啦。我每一次跑完贏咗之後咧，我都係即刻去後邊同我女朋友啦，同埋同我啲朋友擁抱同埋擊掌，即係我覺得太開心同埋嗰壓力釋放。同埋其實咧我睇直播啦，見你其實係好緊張㗎。係啊，所以係好明顯你係緊張到唔記得呢啲嘢。係，我每一次都係去咗後邊擊掌或者擁抱啦，跟住翻到嚟條友已經走咗啦。所以我見到有啲人可能係 fresh 啊，或者其他話哇呢個人好冇 sportsmanship 啊，或者好冇禮貌，我係覺得唔好意思嘅，因為我係真係完全唔記得咗。咁再加上有好多鋪我都係唔係 back beat 人，就係 turn 咗隻6-9步啦，turn 拉隻狗出嚟 back beat 人咁啦，即係。所以我都係想同啲對手道歉嘅，但係我係真係完全唔記得咗啦。如果我有多啲經驗嘅話，我諗我下次應該唔會㗎。你開始有 hater 啦，咁應該係應該有 hater。咁講到你好啦，贏咗嗰刻啦，跟住人哋頒獎啦，我都有睇住嘅，就係你當刻係好激動啦，又即係堅持用廣東話啦，咁又講下你關於今次呢個出發之前啊，可能同屋企人有嗌霎啦，咁。點解無啦啦個刻會咁激動啊？即係而家事後諗翻，激動嗰個位係源自於乜嘢？雖然即係咁多年嚟我都唔係打全職啦，咁但係 poker 喺我嘅時間上或者生活上都係佔咗一個好大嘅比重嘅。即係譬如我就算我唔係打全職都好，我一個星期可能都打3至有時密啲可能打5日牌添嘅，即係佔我好多時間。咁同埋。即係我自己一定唔係一個 pro，亦都唔係一個話打得超級好嘅人啦，所以我個贏輸都係會波波幅幅咁樣啦。咁所以一路以嚟父母都係會擔心嘅，即係屋企人都會擔心，因為佢哋始終唔容易理解呢個行業嘅性質啦。咁所以佢哋係有意見啦，同埋就係我臨出發前先至同阿媽鬧一場大交，佢趕我走，即係因為我仲係同我媽一齊住嘅。咁佢話我唔想在屋企見到你啦，你自己搬出去住咁樣。咁我當時係覺得，去埋呢個 tournament 翻嚟先至再算啦。係因為 poker 呢件事，唔100% 完全係 poker，但係好大成數係呢樣嘢咯。因為除咗即係點解唔係話完全關 poker 事咧？就係當你打牌成日輸或者你打得唔好嘅時候，你個心情都唔會好噶嘛。即係你好難話我連續幾日都輸幾萬蚊。跟住你翻嚟仲係個面色好好啊，跟住你好樣嘢都好積極咁樣嘛，即係你一定係會俾呢樣嘢影響咗你嘅心情噶嘛。咁我媽就覺得我因為打 poker 呢樣嘢令到我喺屋企唔夠 involve 得唔夠多，即係譬如屋企嘅家事啊或者其他事我好多都唔理啦，又或者面色唔好睇啦，對佢唔夠關心啦，即係呢一啲咯。咁所以話唔 exactly 係關 poker 事，但係亦都係佢連帶嘅啲反應。咁即係你輸你會話俾佢聽？我唔會話俾以前佢成日都我冇問出嚟，佢會問我嘅。咁但係後尾我就同佢講話，其實你可唔可以唔問咧？因為贏同埋輸，即係我報完個數俾你聽，咁啊點樣樣啫？但係你每晚問我咧，我感覺就好似我一個 sales 出去跑數，跟住個主管就問我：你今日翻咗幾多數啊？你今日跑幾多生意？咁我覺得對嗰個人嚟講個壓力係好大嘅，即係在於我哋 poker 嘅人打開做明。全部都係波幅嚟㗎嘛，即係可以連贏10場，可以連輸8場咁樣。呢樣嘢唔係你控制得到㗎嘛，即係你可以 improve 你個 skills，你可以 improve 你嘅其他嘢，但係單場嚟講或者幾場嚟講，你係控制唔到。但係你咁講佢 get 咩？佢唔 get 㗎。係咯。所以我覺得家長都係現實㗎咯，即係我贏咗之後咧，佢就會覺得原來你都係得㗎喎。但係其實我好清楚知道一切都係運氣咯，即係冇所謂得同唔得咯。但係我覺得家長除咗你即係介意呢件事之外，其實佢第二樣嘢就係覺得你係咪真係揾到食或者即係養唔養得掂自己嘅？即係如果你搞得掂自己咧，我相信呢個摩擦係會細啲嘅，而佢唔知咯。因為我記得我睇你哋上集講 Teddy 聽嘅訪問咧，即係佢而家一個咁成功嘅牌手，佢阿爸阿媽都係仲係會問佢：你玩下咗，你幾時會翻份正職啊？咁樣，即係我覺得佢哋都係會有呢啲想法。其實我覺得好合理喎，因為正常人唔好話阿爸阿媽啦，即係任何一個
人啦，想喺譬如香港生活啦，佢都係一定係 look for 一個穩定、快係健康嘅收入。而 poker 就唔係啊，佢就的而且確係 go varies，今個月可能賺錢，下個月可能會蝕錢。咁冇人想有咁樣嘅一個職業噶嘛。咁所以，但係點解 poker player 就係中意呢個？可能個程度上啲人係中意嗰個波幅啦，中意嗰個挑戰啦。咁但係的而且確係一個生活嘅角度，其實係唔好嘅。咁所以我都好明白理解點解佢屋企人會擔心，甚至乎我屋企人都會擔心，我老婆都會擔心。哦，究竟呢件事係咪好長遠？其實唔好話打 poker 啦，有啲人係打波都會啦。即係你叫做職業球員嗰啲都係，即係你個表現好影響你嘅身體。都係好多你阿爸阿媽都會擔心你，不如你都係唔好打，玩翻份正職啊！即係譬如即係畫畫又係啦，好多喎。即係香港只要唔係一啲叫做專業人士或者比較穩定嘅工作，都會擔心，比較擔心咯。即係我覺得我哋華人社會都係。同埋以前個年代更加係啊，因為依家越嚟越冇呢樣嘢啊嘛。係。但係以前係好重呢樣嘢。但我事後都有同阿媽講過呢樣嘢嘅，就係佢哋以前嗰個對生活個模式嗰個追求同我哋而家係唔同咯，即係譬如我女朋友咁樣啦，佢返工佢係近呢幾年可能每2-3年就轉一份工，係轉得好密嘅。咁我阿媽咧聽到就話啊，其實會唔會係佢做嘢唔夠堅定啊？定係佢同啲同事相處有問題啊？點解成日都要轉工咧？咁樣即係以前係好一份工返幾廿年咁樣㗎嘛。咁我同佢講，其實而家新嘅模式咧，大多數人都唔會一份工返好多年㗎，除非你係返公務員或者一啲政府工咁樣呢類嘅嘢，因為你每次跳槽你都加人工㗎嘛，同埋你即係對於你工作上嘅追求，一係就係錢，一係就係你自己個人嘅能力同埋你嘅 career path 啊嘛。咁你轉工嘅時候，其實你每轉一間新公司，你一定係嗰半年或者1年內，你係學得最多嘢同埋接觸得最多新嘅事物噶嘛。對於你個人嘅能力上或者個 personal growth 係最多噶嘛。咁所以你 keep 住2-3年不斷轉工，第一你人工又加咗，你嘅能力同埋你見識又多咗，咁其實係冇壞事嘅喎。反而佢哋以前覺得我可以返一份工返10幾年，其實咁樣先至係因為公司照住你，係你最限制住自己喎。咁我同阿媽咁講完之後，佢就好似有啲恍然大悟咁，原來你哋後生仔係咁樣諗嘢，或者而家個求職環境係咁樣嘅，即係佢哋都唔了解咯。我直頭有個朋友咧，佢係能力一般啦，但係佢好識得玩呢啲轉嚟轉去嗰啲咧。係。佢可以由即係佢冇乜學歷啊，乜都冇喎。佢可以由1幾2萬跳下跳到3萬幾，差唔多4萬，但係佢都係好普通，學歷仲要係比一般人可能差，都可以透過 interview 同埋咁轉嚟轉去玩呢啲制度。做到呢樣嘢咯，甚至唔好講話人工多與少，其實甚至乎而家有好多新一代嘅人啊，其實佢做嘢係唔係為咗錢咯，佢係為咗佢個生活體驗。其實佢嘅人工對於佢嚟講係唔重要，因為其實可能好多人都冇諗住結婚生仔，佢純粹 sustain 到佢而家生活，其實根本滿足。即係呢個正正就係我啱啱最近同我屋企人都有傾下啊，點樣同啲 Gen Z 去即係一齊做嘢，因為佢哋以前可能我哋一代嘅我哋都好唔即係好唔 buy 一啲老一輩嘅思想去，譬如 OT 鬥智放工呢啲咁嘅嘢。咁可能喺我哋嗰代都會諗下 work-life balance。但係而家新一代嘅人咧係直情嗰份工，有嘢唔中意啊，我唔做咯，去揾一份我中意做嘅嘢，即係會好大嘅轉變咯。所以而家人已經係已經唔同咗啦，唔好似以前咁咯。咁不如講下屋企人翻到嚟，你贏咗個獎杯，贏咗咁多錢，佢哋有咩反應？首先就係翻嚟就都係同阿媽有傾下偈咁樣啦。咁佢就而家又話可以一齊住啦。咁但係其實唔係錢嘅問題嘅，都係佢翻嗰個問題就係佢覺得我而家個財政狀況係穩健啦。咁佢少啲擔心啦。第二就係亦都係我唔再咁關心或者因為輸錢而有壓力嘅話咧，咁我哋雙方有共識，我係可以擺多啲 effort 去關心屋企咯，係啦，即係無論係照顧屋企嘅寵物啦，又或者屋企嘅家事要幫手幫忙啦，又或者可能得閒同佢散下步啊，甚至乎我想邀請佢一齊做 gym 嘅，因為我媽咪身體唔係幾好，咁但係佢一路都唔係好肯運動，咁我想同佢一齊做 gym 啦。咁我覺得呢啲嘢係
會改善到大家嘅關係咯。即係你個心同埋你個時間上都空閒咗嘅時候，就可以兼顧多啲呢啲部分咯。其實我覺得咧，因為我老婆咧有陣時都會話我，成日又去飛去打牌，又或者要出去打比賽咁樣。其實我覺得溝通係好重要嘅，即係你花翻對等或者若干嘅時間喺佢身上，咁佢自然就會覺得OK 你去做呢件事。係要 over，唔可以對等添。係 over。旅行呢樣嘢我不嬲嘅做法咧，就係因為我而家份工就彈性啲啦，我做地產，仲要係做親戚生意。我以前譬如翻大行，即係譬如中原啊或者其他嗰啲嘅時候咧，即係一年嘅 AL 係有限噶嘛我哋，咁但係我哋又想打牌喎，咁我嘅做法就係可能我去10日台灣，咁就5日陪咗佢先，跟住剩翻自己再留低打牌咯。即係我都係 recommend 身邊好多 friend 係咁樣做，因為你一年就係得嗰20日 AL，你陪唔到咁多啊嘛，你又想打牌。係啊，我自己通常做法係咁樣咯，正喎。係好夾啲嘅，但係一定係先陪後打牌咯。因為如果你先打牌，而你知道打牌大機會係窿噶嘛，拖拉曼，咁你窿完咧，你個心情就好難好噶啦，即係你去邊度玩食啲咩咧，都好難有一個好嘅面口。一定係先陪後打牌咧，個 EV 係高啲嘅。你都可以考慮。你部署得幾好喎？好難贏嘅大佬，好難贏嘅拖拉曼。即係你就算贏，你都係好難贏好多，你可能贏少少嘅啫嘛。你要索到個大嘅係10% 都未必有。你本身嘅遊戲設計就係得12.5% ITM 啫嘛，但係12.5% ITM 你計埋你買多過一槍，其實你都未贏錢噶嘛。所以實質贏嘅機會可能係 less than 2% 咯，我覺得打拖拉。好，咁你而家贏咗個咁大嘅冠軍，全香港 Foot Cup player 都認識你啦。咁嚟緊有冇啲咩計劃啊？即係咁難得贏咗個比賽，會唔會可能嘗試下出下 content 啊，或者搞下其他嘢關於 poker 嘅嘢？Final goal 係。贏咗係一定係好開心，亦都有好多想法嘅。咁所以點解我贏完之後咧，我係冇即刻翻嚟啊？我喺台灣留多咗個禮拜，我想沉澱下先。因為翻到嚟一定好多朋友想約你一齊慶功啦，約你一齊玩啦、吹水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翻啲俾啲朋友係啊，我覺得我係需要冷靜下先嘅。咁如果你話目標咧，就好多人問我係咪想而家，因為我其實算一個娛樂玩家啦，即係我最多認知自己係一個可能認真少少打或者願意學習多啲嘅娛樂玩家，但係我都唔會當自己係 pro。咁好多人都問我，你而家會唔會想認真學 pair 啊，或者想做 Go Pro 呢條路啦？我係一刻都冇諗過想行呢條路嘅，因為我雖然冇打全職，但係因為我打嘅 pair 數都多啦，即係日子都多啦，同埋我識得好多 pro 啦，我覺得打全職 poker 個壓力實在太大啦。即係當你個收入係完全靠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好難好 enjoy 呢件事，或者你會開心咯。我覺得咁，所以我都係堅持想翻工啦，跟住間中打下 pair 啦，可能而家就會多啲出去打拖拉文啦咁樣樣。咁至於其他目標，你話我以前，因為我以前有做直播啦，咁你話拍翻片咧，我都有考慮嘅，但係因為我知道自己唔算係一個好 talkative 或者好做 content 做得好好嘅人啦，因為我以前都有做過，咁所以如果係純粹從一個不盈利或者不介意 feel 數，純粹為自娛嘅目的去做咧，可能都可以嘅。咁但係我又要諗下，我係咪真係好多嘢想同人分享咯？因為而家拍 poker vlog 嘅人都唔係少啦，拍教學嘅人又唔係少啦。咁你點樣揾到一個market 或者一個領域係你好想分享而其他人冇講嘅咧？咁呢啲如果有嘅，我會做咯。好明。我想了解多啲咧，因為咧我都有留意你嘅 IG 啊，你贏咗比賽嘅之後嗰幾日啦，你有 share 過你即係個 moment 嘅一啲感想咧。我聽你講咧話，除咗話開心嘅情緒之外咧，都會伴隨一啲負面嘅情緒啦，因為可能會遇到一啲唔開心嘅事啊，或者人哋點樣睇你啊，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嗰個感受啊？點解會有啲即係贏咗咁開心嘅事，點解會伴隨住一啲咁負面嘅影響？贏完之後咧，咁第二日咧，我一朝早起身咧，我第一件事係喊咯，我自己估唔到嘅。因為贏完之後，咁嗰晚當然同女朋友返酒店就傾咗好多偈啦。咁佢同我分享咧，就係話佢覺得佢好大壓力。好大壓力嘅原因係其中一樣咧，佢話佢覺得佢感受到其他人嘅惡意。呢樣嘢係點樣解釋咧？就係我女朋友雖然同我一齊好多年，我哋拍咗13年拖咯，即係由好耐喎，中學畢業到而家咯，係啦，到一路都係同佢一齊。咁
我打咗好多年啤，但係佢係從來冇參與我打啤嘅活動嘅，即係包括佢唔會嚟睇我打啤啦，佢都唔會出現我啲啤局啦。咁佢咁耐以嚟淨係第二次睇我打啤啫。第一次就係我自己啲 friend 私局食飯咁樣，我叫佢嚟一齊食飯，咁佢睇咗一陣。第二次就係今次 APT。咁佢話佢咁多年嚟當然都有聽過我講啤圈好多嘅是非啊，或者啲唔好嘅嘢啦。因為雖然 Poker 唔係賭博啦，但係始終佢個圈子都同賭有關，所以會牽涉多啲龍蛇混雜嘅人啦。即係可能出邊有啲人邊個爭邊個數啊，或者啲關係好混亂啊咁樣樣。咁佢都有聽呢啲嘢嘅。咁但係今次佢終於嚟到咧，佢覺得其他人即係我唔知嘅，因為我喺台上邊打牌啦。但係佢同我講咧，佢話佢覺得台下嘅人，當時我台上係打緊 main event 嘅 power table， 但係台下係打緊 high roller 嘅 day two 好似係。佢話佢覺得當時啲人啲眼光望住我同埋我女朋友咧係不友善嘅。佢個講法係咁樣，我唔知因為我冇睇，我冇留意到。佢話佢覺得就係即係我喺嗰張台一定唔係最好打得最好嗰幾個啦，算一個 recreational 啦。而我女朋友咧，佢係完全唔識 poker 嘅，即係佢係連規則啊、flop 啊、turn 乜鬼都唔識嘅。佢連鋤大 D 花式都唔識嘅。咁佢話佢會覺得呢兩個人嚟喺度做緊乜嘢㗎？即係一個又魚，一個咧又完全唔識嘅。咁但係你就贏咗一個最大嘅 event，跟住喺度慶祝。咁佢話佢覺得其他人係有啲睇唔起我哋兩個嘅感覺。我冇 feel 到嘅，但係佢話佢 feel 到。咁同埋我攞獎嘅時候咧，全場係幾乎冇人拍手嘅，即係除咗我自己啲 friend 之外。咁可能亦都係有關係，係因為我冇握手，即係可能我因為冇同其他 player 握手咧，所以佢哋可能覺得我冇 sportsmanship，我唔知。但係佢話佢 feel 到覺得不友善嗰啲眼光，所以佢話佢覺得呢件事令到佢好大壓力，同埋佢會擔心嘅就係當我贏完個獎之後，咁我係咪會打得更加多 tournament 咧？佢以前就唔會 involve 太多打 poker 嘅事，咁但係而家當呢件事佔我生活嘅比重咁大嘅時候，佢就諗啊，我係咪都要嘗試踏入呢個圈子咧？又或者我係咪要認知多啲咧？但係佢又個體驗唔好啊嘛，所以佢覺得佢唔想。OK，咁所以即係點解佢會覺得好大壓力，而令到我都會反思啊，我係咪真係做得唔好咧？或者我有冇啲咩我可以改變咧？咁樣樣。佢講緊嗰啲人係即係對手啊，台下打緊嘅其他 player 咯，因為台下係打緊 high roller 啊嘛，係咯，即係全部人係啦。我係唔知嘅，但係佢係咁樣同我反映咯。咁我唔，因為我純粹幻想一下，即係俾啲 excuse 可能嗰啲人，即係譬如我啦，如果我在場啦，我都會好點講咧？我唔會過嚟同你攬晒我，因為唔識㗎嘛，我覺得好似喂你贏咗我先嚟同你攬，你好似黐金康咁樣咯。係咯，即係會俾你有嗰啲咁嘅感覺啦。即係如果 as 一個香港人嘅話，咁我可能會俾到啲 excuse 佢哋啊，因為我都明佢哋可能咁諗，即係咯。咁但係其他人可能純粹係因為對手嘅關係，咁你自己個 friend 輸咗，我唔開心。我諗都係一啲好正常嘅嘢。咁當然正常最後都應該會為對手拍手啦，即係真係贏咗都值得恭喜嘅一件事啊嘛。咁冇啊，咁你女朋友有咁嘅體驗真係有啲唔開心的。佢同埋我係明白嘅，因為以前即係我今次係第一次贏咁大啦。以前當我第二、第三或者 even 一早出局嘅時候，我都會唔憤氣噶嘛。即係我記得我睇小玉嗰條片，佢有講過話佢以前都冇辦法好真心地祝賀一個人攞冠軍，因為你自己輸咗，或者你覺得自己可能俾人 back beat，或者你 run 得唔順。我以前都係咁樣嘅諗法嘅，即係咁多次台上邊贏，我可能拍手我都係象徵式拍嘅，我會覺得。但係今次之後，我係真係感受到原來第二個贏你都係會開心，因為我打完之後咧，我之後幾日都有喺會場或者其他 brand 有打比賽啦。當第二個人贏嘅時候，我係好真心地恭賀佢咯。就算我做出咗局，我以前係冇呢種 sportsmanship 嘅，我覺得。但係體驗過之後咧，我就知道其實每一個人贏，無論佢打得好定唔好，其實佢嗰個喜悅你都係即係值得為佢恭賀咯。我覺得呢個係自己攞完冠軍之後個心態嘅改變嚟嘅。都係。即係以前我攞個第二或者第三都俾人塞勾咗，我都會覺得唉，點解又爭少少㗎？即係你可能唔係話想詛咒佢或者覺得點樣，但係你純粹係因為自己輸咗，你嗰個心情未必個 focus 喺自己度。係啦，而家我覺得唔係咯，即係人哋贏咗個冠軍，咁呢個冠軍就係屬於佢咯。即係姑勿論佢打得好定唔好，咁你都應該值得為呢件事去慶祝咯。不過我覺得好 common 嘅喎，我就咁諗落，即係如果我係譬如第二啲國家嘅
見到你攞冠軍，我又輸咗俾你。其實我當下個 focus 應該一定好大機會喺自己度先咯。係啊，係啊，即係好難喺你嗰度再拍手。所以我覺得係我自己唔覺得好大問題嘅，但可能因為我女朋友太少參與呢件事，所以佢唔明白。即係同你睇波呢啲好唔同。係啊，你睇波本身有你支持你嗰隊嘅 fans。係啦，係啦。而打牌你基本上係淨係得你啲朋友。另外嗰隊譬如打完佢都係最多 standard 禮貌上會握完手咁都走啦，唔會你攞獎嘅時候拍晒手幫你慶祝噶嘛。所以我係覺得正常同埋接受嘅。咁但係我就要顧及我女朋友，佢覺得即係呢件事個衝擊好大咯。即係佢未參與過呢一類。即係你 NBA 嗰啲輸咗嗱嗱聲入更衣室啦，握完手就喺度同你拍手啊。冇錯。係。不過同埋 poker 咧，喺你女朋友嘅視覺咧，其實都唔係好知你做緊啲咩咁。係，即係佢睇唔明。同埋佢自己一個啊嘛，係嘛？有冇朋友陪住佢啊？我身邊有其他朋友，但係我嗰啲朋友佢都唔識噶咯。係啊，咁就爭啲咯，會係。不過我自己覺得咧，好似喺度賣花讚花香咁，即係香港嘅 poker player 個圈子其實係好 supportive 嘅。即係可能好似你頭先提到，可能街場嗰啲會龍蛇混雜啲。即係複雜少少，但係 MTV 嘅世界入邊，以我嘅認識啦，即係大部分人都係相對冇龍蛇混雜。MTV 嘅世界啲人係好 supportive，係啊，我覺得係啊，係啊，尤其是喺香港，因為其實首先香港要係 poker 玩 poker 呢件事已經係好艱辛嘅事，大家都係 survive 緊喺一個艱辛嘅環境之下，其實好支持咯。即係會有種感覺就係 main event FT 唔理邊個識唔識佢，總之見到係香港人都會想支持下。係喎，應該係嘅感覺咯，即係。有好多人都唔識你噶嘛，都支持你啦，香港。但係嗱，一方面係咁啦，係，但係咧我亦都有 hater 嘅，聽到一啲唔好嘅説話嘅，係，即係譬如我嗰日打嘅時候咧，咁啊隔離專門有打閒時噶嘛，咁我有啲 friend 喺嗰邊打緊牌啦，咁同台有幾個香港人，係，咁跟住我打 FT 嘅時候，跟住其中一個人就話。哇！嗰個咪和仔，點解佢仲未死嘅？快撚啲死啦咁樣。咁跟住，但係個點解？咁實有呢啲人嘅，即係佢憎你嘅原因係咪？我係唔知嘅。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喺 poker 嘅圈子或者喺朋友入邊，我人緣算係 OK 嘅。係。但係都係會有人唔中意咯。即係我諗任何人可能都係會有嗰種少少，唔好任何人啦，部分人啦，都會有嗰啲真人富貴厭人貧嘅嗰種心態咯。其實好多我覺得，所以即係尤其自己係好覺得自己好失敗嘅人咧，所以我會更加提醒自己要好低調咯，同埋即係我一路都覺得自己係唔叻嘅，我係好彩，同埋我會再努力進步咁樣，即係呢個心態咯。唔中意人廢嗰個呢樣嘢係好，我接受唔到啊！即係譬如佢覺得係渣啦，咁你都冇話你自己勁，咁點解有咩問題啊？即係佢覺得你唔配啊，佢覺得你唔值啊，佢係覺得。我咁叻我都冇成功，你憑咩可以打暈啊？但係打 tournament 就係佢咁樣㗎啦。佢唔容許咁有個咁唔正義嘅事情發生啊！你明唔明啊？但係如果每一次都係最 top 嗰啲贏，咁就冇人打㗎啦。即係你永遠都係最 top 佢咯，所以佢就覺得係佢，所以佢咁樣講。我相信都唔少人嘅，即係當然我好開心，好多人好祝賀我啦。但係我同時亦都知道好多人係。可能係會妒忌啊，或者會有唔好嘅 feeling 嘅，咁所以我係點解特登要喺台灣冷靜一排，就係我都要諗去點樣應對咯。再有下一樣嘢就係，即係而家要贏嗰啲錢啦，咁一定會有好多人想埋你身攞着數，或者可能撩你做生意，或者搞好多其他 project 咁樣啦，要好小心咯。而你知道而家香港嘅經濟狀況都冇乜生意好做㗎啦，大部分都蝕錢㗎啦。咁所以係，講啊我哋啊，如果你哋叫我入股，我會考慮下嘅。我覺得呢壇嘢係 OK 嘅，一定係揾你笨啊！係啊，所以就要好小心去選擇同埋識人咯。我覺得呢段時間。咁介唔介意透露下贏咗啲錢諗住點用啊？投資定係點樣？即係其實我暫時係冇打算嘅，即係同我一開始所講，會揾啲勁嘅 coach 學習。其實我贏完之後，反而係多人揾我。問我要唔要學 pair，即係因為我係自詡係一個娛樂玩家啦，咁但係願意學習啦。咁有啲都幾出名嘅 pro，香港有啦，台灣有啦，即係問你會唔會想認真學下 pair 啊？而家你有啲成績有啲知名度啦，不如打好啲啦咁樣。咁我係我冇抗拒嘅，咁但係你問我係咪好想去學得好深入咧？我都沒有嘅，因為我覺得我唔係話真係好 enjoy。
學得好深入。個原因係我覺得打 tournament 嚟講咧，假設你個實力有80分，同你有85分，同你有90分咧，其實對於個成績嘅影響唔會真係話好大，因為佢個 variance 實在太高。佢唔同 cash game，cash game 你可能少少 edge 嗰個分別已經好大，但係你打 tournament 嘅話，真係要打好多場，可能講緊係100-200場。而100-200場，如果你講打 live tournament，可能係幾年嘅事啊。因為我哋唔係打全職嘅，你冇可能個站都飛噶嘛。你可能一年係揀3-4個 flight 嘅啫嘛。咁你一個 flight 頂盡，你咪打15槍到。咁你100-200場，即係要打幾年嘅事。咁係咪值得去花好多時間去學習，然之後提升個啲咁多嘅 edge 咧？我覺得係麻麻地嘅。其實我都同意嘅，因為咧，譬如你打 MTT 咁啦，你要增加收益咧，其實都係兩樣嘢。即係假設你係一個盈利玩家，咁增加收益就係 either 你增加個 edge 啦，就係學多啲嘢啦。咁然後第二樣嘢就係增加手數咯，因為你贏噶嘛，咁你咪跟住繼續打多啲，咁咪可以 generate 到多啲盈利。咁但係係咯，即係但係學習嗰邊咧，必然係去到一個樽頸位咧，你學習收益越嚟越低嘅，非常之痛苦。不過我又唔係咁睇咯，即係收益嗰度我同意嘅。但係我諗翻你咁樣講，我諗翻我喺我學習嗰個動機啊，我係好純粹嘅，即係純粹我係想做，我想知道個 game 係點咯，即係可以點樣再好啲。我純粹我冇諗話要點樣體現學習翻嚟嗰個 edge 或者變咗錢定咩，純粹就係想知真正嘅 poker 應該係點打嘅咧，係啦，或者更高層次嘅會係點嘅咧？都冇壞一個。可能我學多啲嘅時候，我睇翻譬如 Nice Love 咁樣。係啊 Stefan 咁樣，佢哋啲 play 開始，我好似睇得明多少少喎。本身好似覺得兩個癲佬唔知喺度做咩喎。但係我覺得就係有陣時咧，因為你人嘅時間有限啦，你到底打多啲好啲啦，定係 study 多啲好啲咧？即係要。其實冇㗎，我嗰個位係嗰個好奇心驅使咧，你冇計算咁多嘢嘅。係嘅。不過如果你本身冇就冇咯呢樣嘢。哇！呢個我覺得係你打 poker 你係追求啲咩多啲嘅？即係譬如你可能係好追求個技術或者個認知方面嘅，我自己打 poker，我係有同我打個 pair 嘅人都知道，我喺張台講好多嘢嘅，即係我好中意同人傾偈，我中意同人 social，我中意即係搞笑咁樣樣，所以我唔會擺好多心機喺呢度。即係你頭先講話，你 enjoy 打個 game 係你打 poker，你好想知人哋做緊咩或者睇得明做啲咩，我唔係咯，我係尤其是打 tournament 啦，我覺得啲人係特別願意傾偈嘅，同埋特別友善嘅，相比起打 cash game 嚟講。咁所以我中意打 tournament 就係你旅行加食嘢，跟住喺台度同人吹水，跟住認識唔同國家嘅人，我係好 enjoy 呢個體驗咯。所以我中意打 tournament 係呢樣嘢。至於你話即係競技性或者係 mind sport 嗰樣嘢咧，我個 priority 係擺得低少少嘅，即係我都 enjoy 有咁嘅嘢。但係如果你話我要每日去擺可能8至10個鐘或者我5個鐘啦去學習呢樣嘢咧，我會覺得 too much 咯，即係對我嚟講。咁你嚟緊有咩目標啊？即係除咗 poker，你而家贏咗個獎杯，你話可能都冇乜話想做啲咩啦。頭先聽你咁講，咁你 poker 上會唔會繼續打 high roller 啊？開始定係都係打翻你而家打緊比賽？我覺得我嚟緊會比以前再打多少少 tournament 嘅，即係我以前嚟講咧，我一年可能大概飛3至4個 series 咁啦，即係唔會話即係飛得好密。咁但係而家可能會打多少少咯，即係譬如我一直打嚟都係台灣，咁啊之前喺澳洲有打過，咁我喺我喺仁川打過一次。咁我都冇去過其他地方打啦。咁但係有啲 friend 介紹啊，其實可能越南或者可能係馬尼拉啊、柬埔寨嗰啲其實都 OK 嘅。咁我嗰啲地方我會擔心個治安多少少嘅。即係咧，我想唔想去打我都想嘅，但係尤其是馬尼拉、柬埔寨呢啲治安我就有啲擔心。我自己嘅經驗，因為我去過馬尼拉打 APT，我自己就覺得喺街度行係少少驚嘅。不過始終佢搞嗰啲地方都係一啲賭場店入邊咧。我嘅生活圈就係酒店房。去到即係不能離開，去到酒店嗰個會場、酒店房會場，我唔會周圍去嘅。即係因為都聽過周圍去其實係危險。同埋尤其是我哋打 poker 長期拎住好多 cash 喺身啊嘛。係啊。所以係更加高危咯，我覺得。我猶豫嘅，如果有多 friend 一齊去，我可能會考慮下咯。但係自己就一定唔會。你自己去過咁多個地方，你最中意邊度？我自己嗱，如果純粹講 player pool 嚟講咧，我覺得澳洲係最易打嘅。即係可能喺我哋香港人唔係咁多人去過澳洲啦，因為比較遠啲啊嘛，大部分都係亞洲或者可能有啲人打 EPT。我覺得澳洲係易打嘅。澳洲邊度啊？如果多比賽就一定係 Sydney 同埋 Melbourne 會多啲。咁但係我住嗰時我就住 Brisbane 嘅。咁但係澳洲其實佢每年都有好多唔同嘅比賽，即係 WPT 有喺澳洲搞嘅，一年有2站。
WSOP 都有澳洲嘅 circuit 嘅。咁跟住澳洲自己有一啲 local brand 叫 APL 啦，跟住仲有一個最大嘅就係啱啱早幾個禮拜打完嘅 Aussie 啦。咁呢啲其實全部都係啲澳洲嘅大 brand 嚟。哦，即係只要係澳洲嗰站咧，其實個 player pool 都係好嘅。係啊，我覺得澳洲 in general 係易打，因為好娛樂㗎，嗰度好多阿叔咧真係攞住杯啤酒喺度打 pair，跟住同你吹水咁樣樣。而 which is 講緊可能係打緊2000蚊澳紙，或者可能甚至乎5000蚊澳紙，即係2萬蚊乘5咗。係啦，2萬至4、5萬嘅 buy in，即係都仲係好娛樂㗎。即係我哋喺亞洲，你一般會覺得譬如打2萬蚊港紙以上 buy in 會 professional 比較多啲啦，娛樂玩家少啲㗎嘛。咁但係嗰邊你就算去到呢啲 buy in 咧，都仲係好多娛樂玩家嘅。咁同埋我覺得佢哋嗰邊普遍嘅 tendency 係好 passive 嘅，即係佢 free bet 你嘅牌一定係左上角，你唔會擔心自己俾人 free bet 咗副 A5 suit 啊、A3O 啊呢啲，一定冇咯。佢 free bet 你一定係好大，跟住個 post up 亦都係好明顯嘅，即係雞好少，跟住佢可能雞得嚟咧係花咗嗰啲咁嘅樣。咁所以我會覺得我喺澳洲打嗰段時間係易打咯。係澳洲係易打，咁但係澳洲咧 cash game 係唔好打嘅，因為澳洲個 rip 10%仲要 rip prefer，即係你 single open 咧都要俾人 rip 嚇係 cay 嘅呢件事，真係好 cay 喎，所以係好難打嘅。咁但係我喺嗰邊逗留咗段時間，我都贏錢嘅，因為真係太易打啦。係，但係你唔可以 expect 贏好多啦，因為嗰邊啲人打明白捱，仲要加上呢個 rip structure 你會變到極緊啊嘛。即係我喺嗰邊嘅 3 bet range 仲實過喺香港嘅5 bet range 咗基本上。即係你 buffer 完全唔賺錢噶嘛咁樣。當你 rip 緊一個10% 仲 rip preflop 嘅時候，你係基本上沒有 buff 噶嘛。係咯，好癲喎。所以 cash game 就唔好玩嘅，但係 tournament 我覺得如果大家中意去嗰邊旅行玩下係可以考慮嘅。我嚟緊8月都有機會上翻去打佢哋嗰個 APL 嘅大賽咯，咁啊1年1度。特登為咗呢個嘢。我本身係澳洲人嚟嘅，即係我係屋企人，我父系啲家族全部都喺嗰邊，所以我本身就耐唔耐都會翻去一次㗎啦。咁所以係咯，呢個可以考慮咯。咁至於其實好多人問我今年係咪打 WSOP，我係未準備好，因為我本身冇 plan 到去打啊嘛。因為你知去一次閒閒地，我諗都要使30-40萬港紙啦，即係你個名都1萬蚊啦，跟住你住宿同埋食嘢每日都千幾2000蚊，咁你特登去得美國，你唔會留1個禮拜㗎啦。今年以我所知應該會比平時貴，因為今年係世界盃。係啊，所以我未捨得使咁大嚿錢去嘅。同埋我知道而家佢邊嗰啲稅務情況係複雜咗比以前。即係贏錢好似係要俾人抽30%，咁跟住你如果揾啲會計師幫你搞啲稅項咧，好似可以攞翻21-22%，但係都要俾人抽700%稅。咁所以好多嘢好複雜咯。如果去美國，但係出年我應該會上去咯，即係有多啲時間準備同埋去安排嘅時候，出年會上去一次咯。即係打 WSOP 我諗算係一個自己好想完成嘅事咯。係咯，你幾時中意打咪去？你有冇想去？我有啊，不過我就嚟緊生仔啦，都真係冇乜時間，同埋我都冇話好急一定要做呢件事啊。即係我幾時打都得㗎，同埋我都想譬如喺亞洲即係建立到一啲自己對自己嘅信心啦，同埋有啲成績嘅時候先去我覺得好啲。同埋我覺得打 WSOP 除咗錢之外咧，你個心理要準備得好好。即係我諗呢個嘢比較少人講嘅就係。因為你每一個 event 咧都係2000人、3000人，所以你係好大機會20-30槍一個 ITM 都冇，或者你可能 min cash，即係 deep run 係好難㗎嘛，2-3千人嘅 pool，就算我當你2000人 pool，我當你50名啊，其實你都冇乜錢贏㗎嘛，即係全部錢喺曬 table 度㗎嘛，咁所以你一定要好準備好你個心理就係我接受到我30槍冇 ITM 㗎啦，或者而你30槍係講緊30日喎，因為我之前試過咧喺 APT 有一次。連續7日都係日爆，跟住一個 ITM 都冇，我係好 depress 咯，即係好頂唔順。咁所以要考慮自己承唔承受到一個20-30日嘅 bad run，而 which 唔係 bad run 嚟噶嘛？你知道嗰個係一個好正常嘅 variance 嚟噶嘛？如果係一個3000人嘅 pool，你唔係講緊啲比賽係好似亞洲啲細型比賽可能幾十人或者100-200人咯。咁所以我覺得自己係咪 ready 呢件事我都係未知之數咯。OK。咁你嚟緊下一個 trip？就會係幾時啊？Poker 上嚟講，我未計劃嘅。咁但係頭先講8月，我會想打澳洲嗰個啦。咁12月我都會想去澳洲打個頭先講 WSOP 嘅澳洲 circuit，因為
我覺得打 poker 嘅人好似都會對 WSOP 呢個 brand 或者嗰個冠軍指環係特別有 feel 咯。實係㗎啦。即係當然獅子都開心嘅，但係 WSOP 嗰個指環係circle 係指環嚟嘅。如果喺美國嗰啲就係手鏈嚟㗎嘛。咁我有好幾個 friend 咧都喺澳洲攞咗指環啦。我都好想攞一隻咯。即係就算係 buy 好晒或者錢唔多都好，但係我覺得有個 WSOP 嘅 ring 係好正咯。咁我想12月可能去 aim 下嘅。如果我即係5月唔去美國嘅話。OK。咁我哋都差唔多講咗我哋大部分。或者講下你有咩其他興趣啊？即係除咗 poker 以外，我自己有咩可以約你玩㗎？我中意打機咯。我知你都有打 LL 㗎。board game 咧 ？board game 淨係狼人殺。我有玩狼人殺，但我都玩得唔多嘅，1、2倍玩。Avalon 嗰啲我都有玩嘅，大渣咯。跟住其他嗰啲咩驚爆倫敦啊，但係同你講嘢唔覺得你渣喎。你似佢幾勁。唔係即係我識玩咯，但係即係譬如玩狼人殺，我長期站錯邊咯。可能我覺得我自己諗嘢嗰個方式同人唔同。我覺得我長期站錯邊咯。其實我覺得站錯邊唔係一個問題，邏輯錯先係一個問題。即係譬如你邏輯啱晒，但係只不過你站錯邊，其實個問題唔算太。但係咁你邏輯啱晒又點會站錯邊咧？唔會㗎，你輸 level 0啫，即係。你站錯邊個邏輯係啱㗎。即係輸 level 0啫。但係最難玩係嗰啲人邏輯錯啊嘛，玩唔到㗎喎。唔係，我覺得我自己睇狼人殺咧，就係其實冇一個邏輯係叫佢哋成日講鐵邏輯啊嘛，其實冇鐵邏輯㗎喎，即係你任何嘢都可以係 level 0或者佢反向 reverse。大部分情況都係咯。咁所以你冇得話咁樣就一定係咁樣咯。其實我係中意玩狼人殺嘅，但係我唔會成日玩嘅原因就係你知玩狼人殺啲人成日鬧交喎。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冇乜必要咯，大家玩下啫。即係佢個 concept 同你唔同，或者個諗法同你唔同，咁咪算咯。即係冇乜必要咁鬧交。所以我係少玩嘅 mistakes 就係嗰個人踩你，佢就係壞人。即係呢啲就我接受唔到嘅。係咁樣咯。咁跟住打機咯，我 LOL 都仲多打嘅而家。係你打咩路嘅？我打 jungle 同埋打 support 嘅，如果要升分。如果我唔升分，你可以取代佢。我就會打你呢個定位。佢都係因為我哋 jungle 啦，我哋嚟緊都參加過比賽。再見。都要人。又有比賽？係啊，又有咩？係啊，可以一齊打。但我見到上次你同顏教練習喎。係啊。顏教唔打啦？有打。但係我同顏教雖然好 friend，但係打機上我哋唔係幾夾喎。係嘅咩？點解嘅？顏教好 old school 啊！佢個 LL，佢好點講？佢唔係好個人主義，但係佢認為佢嗰套嘢係咁就係咁咯。佢冇，因為我哋以前同佢打機嘅時候係 S3至到 S6啊、S7啊，咁嗰個版本同而家係好唔同噶啦。即係譬如佢打 jungle 咁樣，佢係好在意自己個人嘅發育嘅。即係佢會諗我自己head 對面幾多花，食咗幾多嘢，跟住點樣樣。但係而家 meta 唔係咁喎，而家個 meta 打嘢你係要睇 objective 咯。objective 係大過一切，即係你龍啊、蟲啊，跟住嗰啲咁樣嘅嘢係好緊要。而你係要犧牲個人甚至乎團隊嘅嘢去 achieve 到呢啲嘢。咁但係佢係佢唔認識啦，我會話，因為佢冇睇比賽啊嘛，咁多年都，我係好中意睇比賽咁多年都。咁所以呢個有啲分別。我同佢會我同佢唔會鬧交嘅，但係未必夾咯。打機嚟講，都易鬧交嘅，其實我覺得打 LOL 易鬧交㗎，易鬧交。尤其是雖然我好渣咧，我覺得顏教係偏 aggressive 㗎。但係佢 aggressive 即係一有機會佢就要去。我覺得佢係冇好認真打啫，即係佢娛樂就會咁咯。當佢好認真打嘅時候就唔係咁噶啦。因為我以前都好似有冇咧？好似有同佢打過比賽嘅。係啊。同埋佢會，我諗佢同你哋打，佢會覺得自己係勁過我哋，比較有一個 leader 嘅角色，所以佢會願意啲去。咁揾日我哋要約嚟一齊切磋下，都可以嘅。睇你大戰顏教啦要。但係我以前同啲 friend 打係賭錢噶咯。賭錢係好玩好多㗎。你同佢私賭咯，私片咯。會有一個問題，一定會有人唔鋸唔開心咁樣咯，會唔會有冇啲咁嘅經歷咧？因為一講到錢，啲人就好認真㗎啦嘛。咁但係你又唔需要賭一個好大金額，可能賭1-2嚿水咁樣，其實都好玩㗎喎。即係當然你輸咗，你都會扯火啦，但係係 enjoy 㗎喎，我覺得呢件事。因為我覺得總會有人埋怨個分隊唔平均咯。咁冇㗎，開唔到。你分隊係唔平均，但係開始唔到咯，咁就冇開始唔到啊！你猜嘅時候係你個包剪揼已經決定咗個勝負㗎啦嘛。你要屌個 leader 唔識揀人咯，係嘛？
即係因為揀人㗎嘛。係可以咁講。咁如果有個傻仔係我好廢嘅，佢揀咗我先咁輸硬啦。係咁但係佢都係一個理性嘅判斷嚟㗎嘛，即係佢都係有分到錢，佢揀咗個廢嘅。但係喺我個眼光，我就係覺得嗰條友戇鳩咯。咁冇辦法。輸係輸佢揀錯人。係啊，咁其實我都好無奈咯。點會 first pick 過呢個人啫？唔係咁，但係你都有機會入咗贏嗰隊㗎嘛，你唔係冇機會入贏嗰隊，所以呢個 chance 係大家公平㗎嘛。都係。除非你話你嗰個人特登要揀個廢柴，跟住佢咧又同你特別 friend，佢想拉埋你一齊死。係。咁就唔同講法。咁你就要考慮呢個朋友你仲值唔值得交落去咯。同埋有啲咧，我哋未必好熟咧，佢會 under rap 自己啊。係，唔係打一兩場就冇得 under rap 㗎啦，即係佢最多呃到你一兩場㗎啫，呃唔到多嘅，好難呃得耐嘅。可以試下喎咁，50蚊咁開始咯。50蚊試下，但係要找咗數先咯。我覺得我哋以前玩嗰啲 Pure Party 同顏教玩嗰啲咧，仲未找數咯，覺得好似都有100幾十蚊。佢顏教玩 Pure Party 好勁，即係佢讓球㗎啦，已經讓好多佢都贏過。佢基本上個項目都一定係 top 2或者 top 3。冇㗎啦，冇人同佢玩㗎啦，依家。係啊，我玩咗幾鋪，其實已經唔想同佢玩，基本上鋪贏。anyway，我哋有個簽卡牌環節。我想做個總結啊，最後。我想問多一樣嘢，我想問點啊？就係你頭先問我對將來有啲咩想法咧？係。咁其實我話喺台灣沉澱嗰段時間咧，我都有即係諗自己即係將來，譬如喺 Poker 呢條路想點樣行㗎嘛。咁我同一時間咧，我都有問好多我身邊啲全職牌手咧，即係佢哋啊，你會將來想做 Danny Tang 啊，定係想做 Alex Foxen 啊，定係想做 Garrett 咁樣樣？原來我問個人咧，個答案都唔同喎。即係我以為大家打得 Poker 都係想行類似嘅路，原來都唔係喎。咁我想了解下你哋對自己，譬如10年後或者 Poker 上有冇啲咩 achievement 係好想做？你講先啦，不如。其實我理想中咧就係好似 GTO Wizard 嗰個 channel 咁咯，即係唔使出個 GTO 嘅，但係我想好似佢個 channel 咁有啲教學片啊，有啲教學嘅文章啊。有幾個唔同專注領域嘅 coach， 佢有啲譬如偏 theory 嘅，有啲係偏翻 cash game，有啲偏 MTT，類似咁樣咯。即係你係中意做一個幕後嘅角色教學咯，但係做教學。如果教學其次就係自己同啲高手去打咯。係啊。主要可能係 online 咯。OK。我自己就係其實點解我做 poker 呢相關嘅職業啊，或者工作咧，其實就係因為我本身係中意隻 game， 中意研究佢。咁我仍然係想持續咁 enjoy 呢個 game 啦。咁當然我都會想，譬如喺 MTT 嘅世界，我有一定嘅成就。頭先你提到好多譬如 Danny Tang 咁，咁當然啦，我都想成為佢啦。咁唔係個個成為到，咁當然做到佢8成或者7成咁嘅成就已經好開心啦。咁除咗話即係佢有咁嘅成就之外，我亦都係好想喺 poker 呢件事上面幫到身邊都中意 poker 呢件事嘅人咯。即係呢個正正就係我哋點解要搞 community 啊，或者因為我太中意同對呢個遊戲認真對待嘅人去交流。嗰種交流咧喺其他領域上面揾唔到嘅，即係譬如。唔知啊，即係譬如你個踢波咁樣啦，或者冇呢個層面嘅交流啊。踢波頂話呢球交得差，因為佢好食嗰個天賦啊嘛，即係唔係咁多嘢可以學習或者領略到咯，即係改變咯。好食嘅天賦。當你同你傾緊 hand 嗰個人嗰個知識層面或者個思維嗰個碰撞升到嘅時候咧，哇！嗰個溝通不得了。係我好 enjoy 呢啲咯，就係。我覺得個碰撞係有趣啲，即係大家切入角度又唔一樣。我又睇多啲你冇發現嘅嘢啊，然後大家對住個 sofa 又有唔同嘅理解啊。但係你話你都係想做 Danny， 即係但係佢條路就一定係打全職㗎咯。即係如果你個目標係嗰個方向，但係始終都要攞翻啲 balance 啊，因為始終同阿 Danny 傾咗偈就係因為佢好少其他牽掛，佢呢個 life 就係淨係得 poker，但係我又唔想我嘅 life 係淨係得 poker，因為我嘅人生其實都仲有好多其他嘢，咁我又唔想咁樣咯，可能。即係咯，嚟一個 balance 咁樣咯。因為始終要放棄好多嘢咯。即係如果要係咯，但係你同佢傾完之後，你有冇覺得如果要去到嗰個高度，就必須即係捨棄咁多，即係譬如屋企人啊、仔女啊、老婆啊都要㗎。但係我又唔需要去佢咁嘅高度。係明白。同埋都想挑戰下自己咯，即係你咧？你係點啊？我
如果你問我最接近或者最想類似做嘅就係小六咯。即係由小六未出名之前咧，講緊應該疫情前啦。佢最初拍頭幾條片咧，我已經有睇佢，我係好欣賞小六。佢最近好爆喎，佢嗰啲私生活好爆咯。你都想學埋係咪？私生活嗰啲唔知啊，應該未必想學住嘅。女朋友太複雜啊！女朋友應該會睇嘅。cut 咗佢。但係小六咧，我覺得我唔係要模仿小六就要女朋友都睇咯，都知係喎，佢係知情嘅情況下係冇問題。NTR 好大啦，繼續啦。跟住嗱，我好欣賞佢嘅地方係嗱，我就最初咧，我對我自己嘅事業嘅追求咧，我希望我揾到個事業，我係第一我中意做嘅，第二我希望呢個事業我係揾到錢嘅，第三我希望呢個事業咧係對個社會係有貢獻嘅，即係呢個係我由中學已經好希望自己將來嘅工作係達到呢三樣嘢，而我覺得好可惜地 Poker 咧係冇第三樣嘅，即係對個社會係個價值唔係太大，即係佢可以叫做一個娛樂產業啦，但係佢喺個社會係唔係太 generate 到 value 嘅。咁所以點解呢個亦都我一直唔會想做 pro 嘅原因啦。咁我覺得點解我欣賞小六咧，就係佢其實喺佢啲片入邊，佢經常叫人唔好做絕地牌手。佢自己雖然係一個打得好，亦都好多 achievement 嘅牌手啦，但係佢都一直都同人講我係一個娛樂玩家嚟㗎嘛。佢雖然佢有做生意啦，佢有搞其他 business 啦。咁我覺得呢個 concept 係好嘅。咁第二就係佢嘅 YouTube 嘅 content 啦，或者佢嘅內容，我覺得都算係好睇，同埋係有一定嘅影響力嘅佢出片。咁我自己雖然可能未必有信心做一個好嘅 content creator，但係我都會想自己喺呢個圈子係有啲影響力或者有啲 say 嘅。咁我覺得小六呢個role model 就係我比較想做嘅，就係打牌唔係最 pro， 但係一定會有人覺得佢係魚啦。咁無論係 cash game 定係 tournament，兩邊嗰個實力都係 OK 啦。咁啊有啲知名度，有啲影響力，有啲錢唔需要話好多，但係亦都係過到自己想過嘅生活咯。即係如果你問我一個比較近嘅 role model，我就想向嗰個方向行多啲。其實你呢番説話咧，我一開始搞 channel 嗰陣時都有諗過，即係我有好多人見我出嚟第一條片咧，問我你係咪想做香港小六啊？跟住我當時都話好啊，做香港小六都幾好啊，因為佢都真係好出名，又多人睇，啲片又好睇。但係除咗我做多咗 content 做咗呢幾年啦，我發現咧係冇可能做到另一個小六出嚟，又或者其實你某程度上你嘅作品你 post 每一條片其實都反映緊你自己嘅一啲諗法，而其實好多時都唔同咯。即係可能你真正實踐嘅時候咧，我會 feel 到可能你會反而你流露翻你自己真正嘅自己想做啲咩會開心啲，因為我見過好多人我直頭有一個例子就係我見到有個 YouTube 香港嘅拍 YouTube 嘅一個 content creator， 佢潛移默化咧，佢講嘅一啲嘢係同小六講嘅開場白係一樣，我就覺得好怪咯，即係你冇咗自己嘅，唔係好抄，佢唔係特登嘅，佢純粹係因為未睇小六啲片，然後原來覺得開場一定要咁，其實就唔係咯，唔應該係咁樣，係應該要用翻你自己嗰套去俾人睇，同埋你點樣先吸引咧？就係你本身個 character 吸引啦，咁你就唔需要太過着重話我要跟住佢點樣做。你呢樣嘢，我覺得由最初咧，我係17-18年打啤嘅時候咧，嗰時華語或者叫做 YouTube 唯一做 poker content 嘅係 Alan 哥哥啊嘛。係。嗰時知 Alan 哥哥之後，係好多台灣嘅 YouTuber 係好似佢嗰個方式去拍片噶嘛，好多 vlog。我覺得嗰時係我明你嗰種感受啊。係啊，就係即係倒模出嚟一樣咁樣。就係多咗咯，即係反而你就譬如一場出心路歷程嗰啲，之前都冇人做嘅，但係佢一出就係因為得佢做到，係啊，所以關鍵就係有乜係得你做到，其他人反而係更加好。就係 content 上面。期待你嘅影片，我努力。咁我哋嚟簽名咯喎。係咩牌啊？我應該會揀葵扇 Jack 啊，冇乜特別原因嘅，純粹好特別，覺得張牌幾靚嘅啫。好，交俾你。睇嚟中意 AJ Shooter 啦，係嘛？我又嚟個總結先。可以啊，總佢啊。我覺得和仔咧，由今日聽佢嘅，即係由退學啊，去到做嘢啊，或者一個心路歷程咧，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做自己嘅人咯。而我覺得喺香港唔係咁容易揾到呢一種人。而佢嗰種做自己咧，唔係嗰啲好任性嗰啲，佢又真係會有計過度過諗過
有啲咩緊要啊，有啲咩係冇咁緊要啊，好清楚啊，亦都直到贏之後佢都好清楚自己嘅定位係，其實我都係一個娛樂玩家，我又唔夠啲人打，即係我覺得好 appreciate 呢樣嘢。其實我自己即係我認識嘅人唔係好多人好似你咁樣咯，做到呢一個位咯，即係好多人贏咗就覺得喂，我天下無敵啦，我準備做 Danny 聽啦，咁反而和仔冇咯，再加埋之前有啲經歷睇得出就係好多嘢都係認真諗過得嚟，又有帶少少嗰種任性做自己想做嘅嘢咧，我覺得係好難得咯，好值得學習，係。同埋你頭先都提到你電競之後轉去 poker， 咁電競可能試過原來唔 work， 咁佢都唔會話好執着係電競嘅喎，我要繼續做啊或者點，佢真係度過諗過。同埋佢講個原因都係好鼓勵到，即係佢話電競其實冇得比賽係唔得嘅喎，即係佢係好似唔係諗話揾錢定係自己好中意，即係當然都中意我相信，但係佢最主要目的係好振奮人咯，嗰個動機。呢個係我對人生嘅感悟嚟嘅，即係有好多時細個你都會想問自己想做點樣嘅人，我要做有錢人，我要做好叻嘅人。我好細個已經有個目標就係講到好宏大，我想做一個改變世界嘅人咯。咁當然你細個就覺得自己有無限可能，好多嘢都得啦。但係你隨住年紀越大，你發覺越嚟越難啦。咁而家我嘅 concept 就係我希望喺一個好少嘅領域可以改變到一啲嘢咯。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對即係生命嘅價值嘅認可咯，我會覺得。其實咧，你一開波講咗幾次咧，頭先食飯你都講咗幾次，你話你係一個唔擅長講嘢嘅人啦。但係我覺得你講得幾好，即係你成個頭先成個 podcast 你都係好 smooth 咯，即係同埋你頭先講嗰啲言論，我係太長氣啊！好多人話我太中意講經啊，我都認同嘅，即係而家我哋都係㗎。而家講經好流行啊嘛，係咩？都係啊，即係而家係興呢種嘅。係啊，你可以試下啲片係講經咯，可能好多人睇。係啊。期待你嘅影片。有冇睇 Vincent 啊？佢而家好多講經片 ，Vincent 好正。邊個 Vincent 啊？係啊，李冠毅咯。我有影相啊嘛。我有係。都越嚟越興。我同 Vincent 都熟熟地㗎，有時都會問佢興嘅。越嚟越興喎，而家真係。多謝你唔介意你贏咗冠軍，我先揾你啊，好似好尷咁樣。咁我冇贏，你都冇乜嘢好揾我啊，都唔值得訪問啊。係一個好普通嘅嗰啲，仲有啲好人唔揾你飲茶無啦，贏咗就喂。係啊，好開心。我都中意分享嘅，即係你哋個 channel 一向啲片我都有睇，同埋我都中意你哋個模式同埋 spread 嘅 message，所以我都同埋都好開心。你有陣時都會問下嘢，交流下。咁係咯，佢未贏之前，我哋都有啲交流嘅，唔好誤導啲觀眾先。好在佢唔好誤導啲觀眾係我哋唔識佢一贏我揾咗佢先，我哋本身都識嘅。係啊，咁係啦，期待更加多香港人好似和仔咁啦，贏啲大比賽咁樣，又可以俾我哋訪問下咁樣啦。咁多謝和仔今次接受我哋訪問，咁我哋嘅 podcast 就到呢度。嚟緊我哋召喚峽谷見啦。好，OK，再見，拜拜。拜拜。